大家好，周處長 Samuel、Ricky， 各位嘉賓、各位業界嘅朋友，午安！好歡迎大家參加今日嘅研討會。低空經濟高速發展對香港、粵港澳大灣區同埋香港嘅未來嘅智慧城市佈局發揮咗好重大嘅關鍵作用。作為低空經濟其中一個重要推動者，應科院深度參與低空經濟沙盒計劃，擔任技術顧問。我哋嘅研發同低空經濟相關嘅一系列人工智能解決方案，包括空域管理，可以實時識別同埋監察低空無人機，確保空域高效同安全嘅運行。另外，機載大型語言模型 LLM 提升無人機喺導航同埋決策方面嘅智能水平。低空微氣象預測提供細緻到區域級別嘅天氣數據，幫助避免氣流突變或者突然降雨水嘅干擾。另外，我哋透過同埋業界嘅緊密合作，將呢啲咁嘅技術逐步轉化成為實質應用，推動低空經濟邁向下一個發展嘅階段。稍後我哋喺現場展示，大家可以親身體驗應科院最新嘅低空經濟技術成果。我誠邀大家參觀展覽，同我哋嘅團隊交流。最後，我代表應科院多謝各位講者喺百忙中抽空出席，同大家分享新思維、新知識。佢哋係代表咗政產學研界別，從創科生態嘅唔同嘅角度，一齊集思廣益，去諗下一步我哋點樣將低空經濟由概念、試驗層面變成廣泛應用，甚至將成為模式輸出海外。期待今日我哋喺呢度嘅交流能夠為大家帶嚟更多啟發性同埋合作嘅機會，讓我哋一齊努力建設具競爭力嘅低空經濟生態圈。多謝大家。咁頭先講啦，就係應科院我哋係發展低空經濟嘅一個好密切嘅夥伴啦。我哋全香港有2個係叫做技術夥伴啦，應科院就其中一個啦咁樣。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係講一講個大嘅題目咧，就係話監管藍圖同埋係發展路徑。咁有少少咧講翻係過去其實1年多，我哋喺發展低空經濟上面咧一啲做咗嘅嘢啦，一啲經驗啦咁樣。咁亦都有少少我哋希望係將來嘅路徑係再係喺呢個經驗之下咧，係下一步我哋可以點樣去推一個項目啦咁樣。咁我哋講翻少少背景啦，就係我喺舊年咧係我哋行政長官咧就係喺2025年嘅施政報告啦，係有係第2次，其實當時已經係第2次咧係傾咧係發展呢個低空經濟嘅啦。咁我哋基本上咧係我哋睇到我哋推呢個低空經濟咧係香港嘅步伐咧係盡量係追貼咧係整個國家嘅步伐。咁如果係我哋睇翻係24年啦，同埋25年咧就分別係國務院個係總理嘅報告啦，同埋我哋行政長官一個施政報告啦，都係有首次咧係提述呢個低空經濟。咁我翻去我哋15規劃嗰度啦，我哋睇翻咧就係、其實我哋香港咧而家近年來都好多時咧講咧係我哋點樣係配合嗰個國家嘅發展啦。喺15規劃咧就係啱啱係喺人大通過咗啦。佢裏邊咧包括嗰個內容咧其實係好多都係會同香港將來個科技嘅發展係相關嘅。咁包括咧係其實除咗低空經濟啦，低空經濟其實咧係喺整個叫做新質生產力呢個概念之下咧係其中一個板塊啦。咁但係其實咧除咗係我哋低空經濟啦，其他我哋成個國家嘅未來嗰5年嘅創科嘅發展咧係包括咗啦係新能源、新材料、航空航天同埋係低空經濟啦。呢啲叫戰略性嘅新興嘅產業。咁呢個其實對香港有咩意義咧？嗱，我諗大家都記得咧，就係早2年左右啦，其實我哋都有參與14、5規劃嘅。咁當時咧，香港都係以我哋叫做傳統嘅8大中心啦，包括咗係如果我自己嘅行業就係航運中心啦、航空嘅中心樞紐啦、
當然我哋傳統嘅金融服務啦，同埋係教育中心等等啦，旅遊中心等等。而新質生產力嘅概念咧，就係其實我哋幾年前咧開始都話咧，香港希望咧成為一個係國際創科嘅中心。咁當然啦，今日嘅即係創科會同埋在座各位啦，都係對於我哋推呢個我哋國家嘅希望香港成為一個創科中心呢個目標咧，係非常之重要嘅。而家去到新質生產力呢個概念係咩咧？就係其實唔係淨係做一個創科嘅研發，而係點樣將到呢一啲新嘅一啲科技嘅力量咧，可以結合埋我哋所謂嘅傳統嘅一啲嘅產業。咁所以咧就呢一個嗰個結合之後咧，我哋預計咧係可以產生個潛力咧，就係成為咗香港將來我哋個新嘅一個增長嘅動力嚇。咁我記得咧，我係舊年10月嘅時候咧，就係國務院發展研究中心有一個係叫港澳研究所，當時係邀請我係去內地啦，就作為一個香港推動航空同埋係太空經濟發展咧，分享一個主題。個主題咧就係話點樣去幫助一啲國家內地一啲創科企業咧可以出海。咁嗰個咧其實係除咗我之外，當然有好多係前輩同埋好多其他學者啦。我覺得嗰個係好大嘅啟發咧，就係話其實國家對香港喺呢個協助科創企業出海咧係有個好大嘅期望。點解咧？就係話喺一國兩制之下咧，其實香港某一啲角色咧，其實內地嘅其他城市唔係咁容易發揮得到。包括咗咧，我哋係成個金融中心啦，我哋嘅外匯嘅管制係同內地有所不同啦。我哋本身咧係一個好開放型嘅體系啦，同埋我哋嘅普通法呢一啲咁嘅背景咧，都令到咧好多啲創科企業咧希望係先嚟咗香港咧，作為佢一個國際嘅總部，然後再出海。一陣間去到我去用太空經濟去做一個展示，但係呢個地位咧係我哋要非常之睇重，而國家都係睇重。另外咧，我哋睇咧就係話香港剛才提到啦，就係喺呢啲新質生產力同埋太空經濟裏邊啦，其實我哋都唔單係一個平台嘅。咁最後我哋有啲朋友講啦，就係以前有個概念叫做香港叫做係超級聯繫人啦。咁我有啲朋友又提到而家其實我哋唔單止一個聯繫人，我係亦都係一個叫做係增值人呢個概念，就係咧我係點樣去參與到呢啲科技嘅發展，而係我哋都有一個係包括咗係叫做係研發上邊咧有香港個參與。咁我想舉一個例子啦，我呢張投影片裏邊提到一個咧就係叫航空航天。我唔知大家有幾多朋友咧留意到咧，就係今年2月份咧係首個係香港自主研發嘅一個衛星係射咗上天。咁個團隊咧就係一個中文大學一個係空間學院關教授咧一個團隊。佢呢個唔單止咧係第一次係香港自主研發嘅衛星，係由一個廣東省嘅一個海上平台係成功係射入咗我哋嘅低軌衛星嘅軌道啦。而且咧佢已經做到咧就係嗰個人工智能嘅算力係喺嗰個軌道上邊進行，而達到嗰個成效咧就係話佢好多係佢而家其中一個應用場景咧就係話碳排放方面啦。咁係對於碳排放同埋碳吸收咧，佢個準確度咧係比同類產品係有5倍嗰個提升，同埋嗰個算力嗰個時間咧係喺幾分鐘之內咧可以完成。以往咧因為整個嗰個資訊咧要傳翻落地球再計咧，可能係超過1日。咁呢啲咧都係睇到咧，其實香港本身我哋要係發力去發展科技嘅時候咧，我哋並不是單單係個平台。我哋好多時咧係好多大學又好，大家呢啲科研機構都有啲好強嘅力量。如果我哋將來同國家嗰個新質生產力可以大家結合咧，係可以做出嚟咧係當然係1+1超於2呢個效果嚇。咁亦都話呢度提到少少啦，就係個資本市場啦，即係呢個亦都係一個優勢啦。即係點解出海咧？除咗係企業去開拓一個海外嘅市場啦，大家知道啦，就係我哋譬如喺呢個新能源汽車，全個國家係做得好好嚇，但係佢哋就話啦，即係產一架買一架咧就蝕一架。
咁嘅原因其實唔係話佢哋唔想賺錢，而係話我哋自己國家咧，我哋個國民個收入水平只係到某個程度咧，我哋個產品只可以賣某一個價格，先至可以入到市場。咁點解要外循環咧？就係話，如果我哋嘅產品係出到好多其他係中等以至係高等收入國家嘅市場咧，我哋嗰個所謂係市場嘅價格咧，可以定得更加高，而佢可以累積嘅資源咧，係可以再投入下一個規模嗰個研發上邊，咁先至係我哋長遠嚟緊1-20年咧，繼續呢個創科個實力咧，就唔係靠國家投入咗個資金就完啦。我哋可以通過市場嘅力量啦，而呢度都提到咧，就係資本。我哋一陣間又提到咧，就係我哋希望香港咧係用嗰個叫頭先提到啦，即係政商產學研，但係仲有一個而家又係提為金，就係金融。就係如果我哋喺一啲唔同係包括咗大家留意到啦，就係舊年嗰個 IPO 我哋係破紀錄啦，今年我哋預計係再破舊年紀錄啦。而當中其實好多都係一啲叫做係科技嘅公司，咁所以我哋預計咧，其實呢度咧係香港可以發揮咧更加大嘅作用。咁呢度都未計咧，就係仲有啲新嘅金融產品咧係超出咗傳統嗰個 IPO 嘅方式咧，係可以做一啲係協助呢啲產業嘅發展嚇。咁呢一張就係我哋去到講到我哋嗰個工作組嗰個工作啦。咁我哋咧大嗰個經驗咧，嗱頭先講啦，就2024年已經成立咗嗰個係我哋叫做發展低空經濟嘅工作小組啦，就係行政長官咧就係委任咗係我哋嘅財政司副司長黃偉綸先生咧就做個組長。呢一個我覺得經驗咧就係話我哋用咗個跨部門嘅方式咧去推動低空經濟係其中一個叫做新一生產力嘅一個產業咧。個重要性係咩咧？就係我覺得咧就係話一個係一站式服務，就係咧其實我哋每推一個產品要落地咧，好多時係超過10數個部門嚇。咁我剛才提到我嗰個身份啦，我嗰個項目促進小組咧，其實下邊已經有15個部門，而呢15個部門咧其實唔止啊，去到啲個別項目咧係超出咗呢15個部門。咁我哋叫做沙盒咧，就係話如果我哋有嗰個整體嘅統籌咧。由於呢啲新嘅一啲技術咧，好多時係部門都係未有現有嘅法規咧，係可以係處理得到。現有法規只係可以處理到現有技術，而新嘅技術咧，我哋係對部門嚟講，我哋都有一個少少嘅身份職能嘅一個提升咧，就係我哋當然係會以安全為第一，安全嘅監管一定係我哋所有部門第一個要落實嘅。同時咧，我哋喺呢個沙盒嘅之下咧，就係話我有第二個角色，就係點樣去促進科技同埋市場嘅發展。咁所以咧，我就如果我用自己去做例子咧，就係話呢個過程其實沙盒咧對部門嚟講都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就係我哋點樣可以扮演到咧係推動香港嗰個創科發展，由一個身份轉做兩個身份。第二咧就係話喺一個跨部門嗰個統籌之下咧。我哋嘅項目咧係可以係更加有效咁去推行。頭先講咧就係有38個項目就喺我哋叫做第一期嘅沙盒嗰度啦，就落實咗啦。咁好多我哋其實落實咗之後咧就有好多人問，咁而家幾多個咧？咁我哋好似我如果冇記錯，大概35個啦。其實其他3個都做緊，用一啲方式做啦。咁啲人又問點解唔係38咧？咁我覺得咧係其實如果係38咧。就我哋係條線啊定得太高啦，我哋唔係100分。沙盒嘅意義咧就係話你跌落去係可以見到你，就係話我哋有一個可以試錯嘅功能。我哋亦都希望咧係用到香港嘅場景啦。但係喺低空經濟，我哋話我哋空域又唔係一個好廣闊嘅空域，我哋又要照顧到唔可以影響傳統一啲航空器，特別我哋國際機場或者其他甚至乎係。我哋飛行服務隊直升機等等呢啲其他嘅空域使用者佢本身嘅功能啦。咁但係咧有呢啲咁嘅限制之下咧，我哋點樣都可以係有效去推啲新嘅項目咧？就呢個沙盒咧，其實我哋係過去係用咗係唔夠1年嘅時間咧，其實已經將大部分嘅項目係推進咗啦。而我哋咧係實質我哋叫做推進完之後嗰個恆常化咧。就係話，我哋沙盒只不過係一個開始嘅試點，但係呢啲場景如果適合香港運用咧，
係可以係平時大家都可以申請啦，就唔需要大家有沙盒啦。咁我舉嘅例子啦，包括咗我哋叫超視距飛行啦，包括咗咧我哋一啲巡檢嘅項目啦，包括咗咧地鐵而家夜晚黑佢停咗車嘅時候咧，佢隧道咧已經可以係用我哋嘅無人機巡檢啦，包括咗咧係中電一啲一個電塔咧，全部都可以用無人機逐步喺唔同嘅區域去使用啦，同埋係我哋都包括咗咧係好多係可以係擺咗喺大廈外牆清潔等等啦，呢啲同埋更加多咧喺我哋喺內地其實當經濟最用咧都係農業。咁我係話香港，其實香港都有我哋嘅森林，不過係石屎森林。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喺我哋嘅建築環境咧，都係可以更加廣泛咁利用到係低空經濟。咁亦都咧，我就講咧，就今年我哋係亦都係批出咗最新嗰期叫做Sandbox X 啦，即係下一張 slide 仔。咁咧就可以跳落去2張嚇。咁我哋咧就包括咗幾個範圍嘅。咁我哋有公佈嘅數字咧，就係我哋收到申請係超過100個，其實係唔止呢個數，即係一個係好高嘅數字。咁亦都咧，我哋有幾個大範疇啦，就包括咗係系統啦，系統就係話我哋上一回咧就比較多係一啲個別場景啦，而嗰個系統咧就係話將來我哋一陣有張 slide 都講到啦，即係我而家講埋啦，就係包括咗咧係嗰個係對於啲所謂低慢小嘅航空器。點樣可以做到咧？佢個定位啦，佢唔會同其他航空器咧有一個係衝突出現啦。咁喺政府我哋亦都係邀請咗咧，係包括國際、內地同埋香港咧最先進嘅企業，而家係有超過咧15間企業咧，我哋之前公佈咗咧係會參與呢個系統。我哋希望呢個系統咧係將會係全球其中一個最先進嘅系統。第二個咧亦都包括咗咧，佢係有一個所謂反黑飛同埋係反制無人機嘅功能啦，就確保嗰個公眾安全。我亦都希望呢個系統咧係可以做到咧係全球一個領先嘅系統。另外咧，我哋下邊一個咧就係話非傳統航空器咧，就係話而家我哋私人無人機齡咧已經可以做到係150公斤係恆常性咁去申請啦。而超過150公斤咧，我哋剛才提到嘅法例修改咧係容許喺處長喺航安全嘅情況咧。可以容許到呢一類我哋平時叫做垂直起降飛行器啦，包括咗將來中長期就係載人啦，而家載火呢一類嘅試飛咧，我係希望係今年年底前咧，我喺香港係進行咗一啲試飛啦。咁第三個咧就係我哋跨境，就包括咗咧係香港同大灣區一啲城市可以用到我哋嘅低空經濟嘅一個物流運輸嘅跨境，咁呢個咧係會突破性嘅，因為涉及到2個唔同嘅司法管轄區嘅一個跨境嘅低空嘅一個飛行活動咧，應該係全國以至我哋理解咧有機會係全球係第一個可以進行到呢個跨境嘅活動。而第四個咧就係我哋係去到都同系統相關啦，就係以往其實我哋都有幾十個部門咧，好多時係用我哋嘅無人機去進行一啲巡檢嘅活動啦，而呢一個嘅試用咧就係話我哋係有個叫做通用平台，就係用同一組嘅機場同埋同一組嘅飛機同時服務於多個部門。咁而家已經係有超過20個部門要一齊係參與呢一個合作。咁而至於其他咧，亦都係好多，包括咗我哋因為香港地理空間嘅限制啦，我哋其中一個項目就會同廣州南沙市咧係用到佢哋一啲場地啦，我叫雙邊沙盒咧，就係有一啲喺香港都唔夠嘅地方咧，我哋可以同南沙一啲科研單位合作咧，係用佢哋嘅基地去進行一啲測試。因為時間關係啦，我就再跳落去最後嗰度啦，或者係將來個 way forward 嗰度啦嚇。咁咧就我哋咧今年咧就係喺我哋嘅施政報告有提過咧，就係政府咧係會做出一個咧係一個行動嘅綱領，咁咧係勾畫出咧未來數年咧，我哋喺低空經濟嘅發展吸取咗過去係我哋2年左右嘅經驗咧，去勾畫將來發展嘅藍圖啦。我哋都咧係同步咧係會將有關相關香港一啲法律咧係會應用到將來係。包括咗頭先講個非傳統航空器
佢哋嘅經濟前景咧就係目前譬如載人嘅項目咧，佢一般嘅運作成本咧係我哋有幾個唔同嘅國際估算啦，都係比直升機係平係價錢等於1/7左右啦嚇。咁所以咧將來嗰個係可以利用嘅空間更加大啦，同埋係就算係載貨機咧，我哋都研究緊一啲唔同嘅動力系統嘅機咧，係可以比目前嘅航機嗰個成本下降啦。咁另外咧有2個工作我哋可以繼續討論啦，就包括咗頭先講啦，就係包括咗地面同埋係空中，我哋成個太空經濟嗰個係我哋嘅嗰個infrastructure 係可以點樣做得到啦？係包括咗喺香港境內啦，同埋跨境啦。而另一個咧，我哋都係喺而家開始策劃緊咧，就係香港喺同國家一齊咧去諗一諗我哋低空經濟嘅一啲標準。可唔可以成為咗係先係喺大灣區啦，以至到國家有冇統一標準咧？下一步係同國際上唔同係推行呢個低空經濟嘅一啲研究人員啦、機構啦去探討建立一啲國際標準嘅共識。咁我希望香港下一步咧可以喺呢個工作咧係貢獻嚇。咁我主要分享喺度啦。咁再次多謝大家。唔該晒。其實各位來賓大家好，我係Kenny。咁我今日咧介紹嗰個 topic 咧就係具身智能，就 for 個 safety redundancy， 就係我哋叫安全冗餘。咁喺 LE 係呢個係我哋嘅 focus。咁喺我未開始我嗰個 presentation 之前咧，其實我講過咧，我頭先咧喺處長嗰個所講嘅個 talk 入邊咧所 get 到嘅，其實喺 LAE 入邊咧，其實個低空經濟其實佢係我哋嘅好。咁係個生產力嘅一部分。咁其實正咧，我哋嘅 embodied AI 咧，其實唔係由 LAE 開始嘅。我哋好長一段時間咧，其實喺地面咧，其實已經做咗好多 work 嘅，包括咧我哋喺後邊所 demo 嘅一啲喺 construction 啦，或者一啲 mobility 啊，喺啲室內嘅 robotics 嘅系統。咁喺我哋嚟緊接落嚟會喺低空經濟入邊嘅一啲嘅工作咧，其實佢同呢啲都相關嘅。所以點解我哋話呢個咧，其實係我哋覺得係非常之 match 嘅。咁另一個咧，我所收到嘅信息咧就係、其實係個標準尤其係一啲國際標準，包括咧我哋點樣可以同內地嘅一啲企業咧，大家一齊咧合作喺香港咧做一啲落地。咁通過咧一啲我哋嘅優勢啦，就發揮咧，可以令到咧可能出海啊，包括咧為國家嘅15嘅規劃咧做一啲貢獻啦。咁呢個成個 scope 咧，其實亦都係咧係個 presentation 入邊希望想去帶出嘅。咁我哋睇睇啦，其實我就唔多講啦。咁我相信在座嘅業界其實對嗰個 potential 嘅 application 咧都好清晰嘅，係咪？咁我哋咧喺應科院咧喺同業界嘅合作入邊咧，其實我哋喺唔同嘅嗰個application 嘅 sector 度咧，其實都有啲 work 做緊嘅。咁我哋自己咧定位咧，其實我哋就作為一個咧，我哋叫 technology enabler。其實作為一個 applied research 嘅 institute 咧，其實我哋就冇辦法咧做晒所有嘢嘅。咁我哋一路咧都係需要同業界一齊合作，尤其係一啲落地嘅 project。如果冇一個真實嘅一啲pain point 嘅話，我哋所謂嘅痛點咧，咁其實個 technology 咧其實就唔知道咧用得到係啱唔啱嘅，係啦。咁可以見到咧，呢個咧其實就係一個 overview 啦。咁應科入面嘅技術咧，其實尤其喺我哋咧merge 咗納米研究院之後咧，其實我哋係一個全香港最有具規模嘅一個研發中心啦。咁其實有非常多嘅唔同嘅技術嘅，包括咧頭先可能所提到嘅一啲材料啊，其他嘅位置咧，其實我哋咧覺得都會有啲可以發揮嘅。咁今日咧，因為我哋有其他講者咧，就會講通訊部分啦。咁我留翻遲下就俾Hong Kong T嘅 speaker 係再講啦。咁所以你見到咧，我自己個 focus 咧，我哋就會咧 focus 喺頭先所會講到嘅安全係啦，包括咧其實例如黑飛你點樣可以令到咧喺唔同嘅一啲環境係不可控嘅情況下，令到佢依然係安全嘅。咁所以我哋見到咧一種咧就係個大嘅環境，啲 environment 啲天氣上面嘅嗰啲變化啦。咁另一個咧就係本身嗰架機係啦，同埋佢機同機之間嘅協同喺成個空間裏邊點樣可以有效嚟做一個管理啦，同埋佢自身嘅安全點樣可以保證。咁我哋去睇睇咧呢一頁。
呢個咧其實就我哋嘅一個頭先所講嘅喺個成個 environment 嘅一個 understanding。咁其實後邊咧我哋係擺咗一啲demo 喺度嘅，咁就啱啱開始。咁我哋其實喺呢個所謂嘅叫微氣象嚇，即係 microclimate 嘅部分。其實最主要咧會做一啲咩咧？做一啲喺一個細嘅 space 入邊，佢可能咧一啲 real time 嘅一啲風嘅一啲變化。你啲 crosswind 咧，其實可能會對於一啲咧無人機咧呢啲飛行器嘅安全，其實可能會有啲危險嘅。咁你留意到咧，其實呢幅圖咧見到咧，其實喺香港咧，其實尤其做 construction 嘅時候，你越接近咧個 building 咧，其實好多時個變化咧喺一側咧，其實係一啲問題都冇嘅。但係你一飛過少少咧，其實嗰個 crosswind 咧可能咧會對架機咧會產生非常之大嘅一個問題。咁但係咧，如果我哋淨係靠天文台嘅，其實係唔夠嘅。所以你見到咧，我哋將成個空間咧，佢由遠、中、近咧，其實我哋將佢做咗一個 segment。咁我哋咧會 start from 咧個 near field 係啦。咁呢個咧其實亦都係咧睇翻業界嘅嗰個 actual 個 pain point 就係你真係做 construction 嘅時候，其實我唔需要咧 understand 一個非常之大嘅位置，我可能會 limit 就係我個 real time 反而係啦。咁呢個咧其實我哋咧後邊咧 simulation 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去睇，咁因為時間關係嘅話，後邊仲有都比較多嘢，咁所以我就唔 detail 啦。咁但係我想 highlight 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咧 Astri 所開發嘅技術咧，其實我哋喺傳感即係 sensor 呢 sensing 呢方面咧，其實係有非常之一個好深嘅一啲research work 喺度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做嘅，譬如後邊你見到啦，我哋有一個 robot dog， 其實上邊咧其實佢係一個 lidar 啦，個 lidar 咧佢個 resolution 係非常之高嘅。我哋對標咧一啲國際一線嘅一啲方案，但係我哋咧可以咧做到個國產替代。喺同樣嘅 performance 下邊咧，其實我哋嘅價錢可能做到咧大概佢嘅1/5度。咁呢個咧其實咧喺落地方面，其實我哋已經係做緊一個量產化嘅一個動作。咁我哋亦都會咧將佢擺咗喺 construction 啦，包括咧遲下可能係由地面我哋會將佢縮細，擺翻上去咧無人機上邊。呢個亦都喺個規劃入邊。咁另一個咧，其實 lidar 咧佢唔係淨係做到係做城市測繪嘅，其實亦都可以咧，譬如做黑飛。咁我哋嘅 technology 咧，其實可以咧，即係大家可能有聽過咧所謂嘅單光子雷達。佢厲害嘅咧，可以遠到咧，譬如你喺3公里以外咧，其實佢可以將你嘅人咧理論上咧，可以將你嘅 facial information 咧，其實可以捉翻出嚟嘅。咁但係當然啦，佢既然可以捉得咁 high resolution 嘅話咧，咁自然咧佢係有啲 limitation。咁所以我哋開發緊咧嗰個技術就係你可以咧掃成個空域之餘咧，又可以快速地咧將佢咧去鎖定嗰個目標。咁你係對咧一啲不明嘅飛行物體咧，當佢進入咗之後咧，你就可以做一個一個有效嘅識別啦，係啦。咁頭先講嘅咧就可能喺成個空域方面啦。咁我哋喺成個嘅嗰個multi robot 啦，即係我哋所謂嘅大家依家都講啦，係咪？即係叫一腦多體。咁所以其實咧，你嘅 form 咧，無人機其實對我哋嚟講咧，其實佢都係一個智能體其中一個 physical form 嘅一個變化嚟嘅。咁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咧，其實我哋之前嘅 work 咧，不論係喺室內嘅 robotics 啦，或者喺室外嘅嗰個自動駕駛嘅車輛咧，其實 Astri 都已經有非常多嘅 work 喺嗰度。咁我哋嘅睇法咧，其實就係當你由2D 咧去到 Air 3D 嘅話咧，其實地下嘅嗰個 UGV 咁當然啦，佢可以係一隻 robot dog 啦。咁 combine 咧上邊嘅 UAV 咁其實可以咧有非常之多唔同嘅一啲嘅 application 嘅。舉個例子，當你咧要對個空間做一個 real time reconstruction， 你見到後邊嘅 robot dog 咧，佢唔同嘅 check point 咧，佢可以做 real time 嘅 reconstruction 嘅。即係呢個位掃完之後咧，去到下一個 point 再掃完之後，我就可以即時將佢 merge 埋一齊。咁如果我哋將嗰個 solution 咧，將佢 combine 落去架機上面嘅話，而我哋可以做到咧，佢兩邊嘅協同 share 翻同一個 coordinate 嚟嘅話，咁可能我對個空間嘅understanding 咧就會更加多，安全咧亦都會咧提升咗嘅。係啦，咁細緻嘅部分咧，其實我頭先都有大概講過，咁時間關係咧，我就可能會 skip 咗啦。咁我呢一頁咧，其實最重點想提出嘅咧，其實呢個咧其實就係我哋 safety redundancy 入邊其中一個concept， 一個 design concept， 就係我哋想像咧喺extreme 嘅情況下，你嘅嗰個 wireless 嘅通訊咧係冇嘅時候，咁我哋可唔可以有效地
用一啲另外一啲方法去做到一個通訊啦、定位啦，即係好似啲導航咁，即係我冇咗個無線通訊啦，但係可能我可以用翻一啲光嘅 optical communication 嘅方法，將佢嘅 positioning、sensing、communication 自動翻嚟嘅呢個，其實我哋做一個一體式嘅一個 control 啦，係啦。咁呢個我頭先講咗啦，咁就係個測繪咧，頭先後邊有個 robot 可以睇啦嚇。咁呢個咧其實就係我哋頭先所提到嘅，其實可以掃到咧3公里遠，但係呢個咧係另外一種，可能喺你喺自動駕駛入邊要見到咧，其實有所謂國內好流行嘅叫類視一體嚇。但係我哋咧做嘅咧，其實可以大家想象，如果我呢台機係可以咧掃到3公里嘅範圍，而我嘅燈光子嘅雷達亦都可以掃到3公里。其實我可以做一個超長距離嘅類視一體，係啦。咁呢啲技術咧，其實 Archer 有自己嘅專利啦。咁我哋成個系統咧，其實係喺香港，譬如尤其要想做國際化同埋一啲 stand out 嘅一啲 technology 咧，去 differentiate 咧，其實我哋應該係有啲嘢係可以可以貢獻到嘅，係啦。咁頭先講咗啦，其實佢有唔同嘅 form 啦。咁所以我哋嘅 technology 咧，其實係由 construction 啦以至於後邊嘅，大家可以見到啦，即係個定位咧，其實係一個光學定位，但係佢係做緊咧個 communication 嘅，所以佢嘅 sensing 同 communication 係用 optical way 咧去做嘅。咁時間關係咧，呢個 demo 咧我就 skip 咗佢啦。大家有興趣嘅話，我哋可以後邊再交流啦。係啦，咁呢個咧我就想俾大家睇睇啦。呢個係最後一張 slide。呢個咧其實就係頭先咧我都同阿處長咧都有溝通嘅，就係當你由地面去到空中，其實你理論上可以做一個一體化管理嘅，係啦。Promoting digital transformation to enhance traffic efficiency. ASTRI is dedicated to developing cutting-edge real-time traffic management technologies. We're pioneering the use of neuromorphic sensing technology integrated with non-visible light communication, NVLC, and Edge AI 2.0 computing capabilities. This innovative approach enables immediate collection, analysis, and transmission of data, allowing traffic light control systems to dynamically adjust signals based on road conditions in relevant areas. The systems can maintain stable operation even during network outages, achieving efficient localized decision-making. Using neuromorphic sensing, a type of non-image sensing technology, to collect data not only enhances privacy protections, but also enables rapid detection of accidents and anomalies, thereby improving road safety. The system can promptly optimize fleet routes and provide priority signaling for emergency services, contributing to future urban planning. These technologies have received funding from the Smart Traffic Fund and the Innovation and Technology Fund, which are currently undergoing field tests in Hong Kong. Looking ahead, they will be integrated with next-generation traffic control systems to support cross-system interoperability, align with national and European standards, and expand pilot applications. As these technologies advance, traffic management will extend beyond ground-level operations to include low-altitude environments, facilitating more accurate and effective management of three-dimensional urban traffic. This will support the development of autonomous driving technologies and urban navigation systems, ultimately leading to smarter and more efficient urban transportation management. 係啦，咁喺地面嘅部分咧，我哋就得到運輸署喺 Smart Traffic Fund 嘅資助之下咧，其實就已經喺度做咗第一個 phase 嘅驗證啦。咁其實依家亦已經係通過一啲政府第二期嘅 scale up 嘅 tender 咧，我哋 support 緊一啲喺內地到香港嘅一啲尤其係啲通過重點引進辦引入嘅一啲公司咧，其實喺香港嘅落地啦。咁呢個咧，其實我哋都希望咧，可能喺嚟緊嘅低空經濟度咧，其實即係響應翻頭先 Echo 處長所講嘅，即係希望喺香港會做到啲 standard 同埋可以咧 bring in 一啲內地嘅公司咧，大家一齊去做一啲嘢啦，係啦。咁呢個我成個嗰個 presentation 到呢度，唔該晒。唔該晒 Kenny。頭先處長頭38個沙盒啦，其實我哋係唯一一個係唔錯得，唔可以試錯，因為我哋係做安全指數嘅。咁首先好多謝 ASTRI 邀請啦，咁啊非常榮幸。咁啊今日在座好多專家啦，咁啊坦白講喺講科技我唔夠膽講啦。咁我自己係代表緊一個叫藝術科技嘅一個專業，同埋一個商業應用場景。咁啊非常慶幸我哋係第一批喺2023年已經將低空經濟喺香港去登陸，咁而做嘅就係無人機表演。無人機表演係代表一個叫低空文旅。如果你要留意翻內地同香港嘅發展軌跡咧，其實都係低空文旅咧
係先行嘅。咁譬如喺內地你會見到無人機表演啦、航拍啦，因為大疆啦咁樣，而香港嘅歷史都係。咁所以今日我哋亦都會分享一份咧，其實嚟緊即將喺7月發布一個白皮書，同一個大學發布嘅。今日就順勢喺大家做一個簡單嘅分享。咁今日時間關係，其實我應該只可以講一半嘅啫。咁就住無人機表演一個叫做白皮書，我相信係全香港第一個啦。咁我做少少嘅分享。咁會有3個維度去睇啦。咁頭先提過我哋講商業場景啊嘛。咁喺無人機表演入邊咧，其實我哋喺已經有大約3年嘅歷史喺香港係發展。咁由過往我哋見到同內地其實一樣嘅。開頭咧，我哋好依賴政府文旅啊嘛。好多你見內地無人機表演都係喺5A 嘅景點入邊去做，而香港你見頭1年我哋做咧，大部分都係講國慶啦，跟住之後我哋嘅聖誕啦、新年啦、倒數啦。咁但係踏入第2年咧，即係大約24年度咧，其實香港內地有少少分野幾得意嘅，就係你發覺香港係幾依賴商界同內地唔同啦，內地依然係非常依賴住一個叫政府嘅一個文旅項目。咁而香港你會見到我哋有全球第一個嘅 LV 嘅一個叫做無人機搭 fashion show 咯。我哋有好多嘅城市經濟結合咗落嚟啦，然後有好多嘅音樂會啦，譬如上年你會見到可能睇 K-pop 嘅，你會見到Mama Won 17全部陳奕迅啦就喺度做啦。咁踏入今年咧，其實我哋會見到喺無人機表演入邊咧，其實我哋踏第3年係一個新嘅變化嘅。我哋會更加關注係一個叫做社會係啦。咁以一個譬如當經濟大家業界經常討論咧，就係我哋會睇嘅角度嘅係一個3維空間嘅效率。譬如運輸啦，點樣令到更有效率啦？但係可能我自己係做藝術科技啦，我哋會睇點樣運用一個3維空間嘅價值、空間價值。咁所以我哋會用一個無人機表演去創造一個叫娛樂。我哋會透過一個無人機表演去做社會治癒。咁所以一陣間都會分享少少啦。咁你見我哋其實已經香港屬於一個以無人機表演界咧做一個叫香港特色㗎啦。未來我哋當然2026年我哋睇到咧，其實我哋慢慢會進化成為一個叫空中大劇院。咁呢個空中大劇院嘅意思咧，其實係同常態化表演係絕對有關係嘅。咁未來我哋都會同政府去極力去爭取啦，即係點樣我哋而家除咗而家喺招商局碼頭有一個常態化表演嘅場景，亦都會喺維港入邊去繼續去爭取。咁呢個應該會分析少少。咁另外就係喺無人機表演入邊咧，我哋已經踏入 ESG 啦。頭先提過就係商業場景。咁如果喺商業場景入邊咧，我哋而家點樣去將一個低空經濟咁新嘅產業，然後去同翻現有經濟結合。頭先提過，譬如政產學研多咗金啦，我哋就係政產學研社係啦，加埋社。咁點樣透過個低空經濟入邊嘅元素，然後加入 ESG， 所以造就咗我哋亞洲第一個叫做低空經濟 ESG 項目，即係 Atopia。咁後面有 video，應該可能會可以大家有時候去睇啦。咁應該都會分少少嘅。最後就係我哋過往喺香港我哋嘅飛嘅記錄咧，其實2026部嚇。咁呢個貨市民嚟講咧，佢可能會擔心就係、喂2000幾部飛機飛，然後有安全問題咁點處理？咁所以我哋比較早期咧，其實就已經係關注呢個問題。我哋睇嘅技術，我哋代表嘅技術係叫 RTK， 即係衛星一個定位啦，同埋一個叫 Swarm 嘅技術，即係叫群飛。係啦，我哋主要集中於兩個技術嘅，咁呢個 LiDAR 係另一個技術啦。咁而喺呢個技術入邊咧，我哋就過往經歷咗香港咧，就喺2024年嘅國慶就經歷咗個叫電離層事件啊、太陽風暴啊，令到我哋嗰場國慶煙花飛唔到啊嘛。咁所以我哋就喺嗰日，其實我哋已經同理工大學啦，就正式宣布，然後我哋會做一個叫做安全指數，直至到上年2024年嘅9月11日，我哋就正式落地。咁轉頭我翻少少，少少背景我 skip 好快啦。咁我自己代表緊大學教師啦，亦都喺4大商會入邊做緊低空經濟相關嘅主席啊，同埋一個叫召集人。所以我哋經常好努力提案，就喺商業提案俾政府，就係點樣可以令到低空經濟有一個叫真係經濟效益咁樣。咁時間問題我好多都會快少少啦，即係呢啲市場嘅scale 我唔特別講啦。放翻我哋兜文旅啦，其實我哋見到香港其實有一個同內地頭先提到嘅分野咧，除咗就係商界介入咧，其實香港有一個幾有利去發展我哋無人機表演、兜經濟、兜文旅我哋叫。香港係一個叫做中西文化交流、中西合璧嘅地方。所以如果你有留意我哋呢3年嘅表演入邊咧，其實我哋都有幾多中西元素。而呢個其實喺內地咧，其實佢好羨慕我哋嘅，係喺我同內地嘅文旅廳去傾嗰陣時。因為譬如以香港為例，我哋過往我哋除咗係同西方合作啦，譬如有帶珍珠與我的女孩啦，我哋同內地嘅叫做徐悲鴻啦，跟住有同呢個莫言啦，全部嘅唔同合作。其實我哋做好多中西合璧嘅。
而喺入邊，我哋維港亦都係全球最靚嘅景觀之一啦。咁所以香港其中一個特點咧，你見我哋去做咧係中西內容、中西文化內容嘅結合，而造就咗點解咁多品牌其實開頭就會進入咗，然後令到我哋成為一個產業。咁而喺入邊咧，其實我哋亦都第二 part 就係我哋個標準啦。呢個頭先提過就係因為經歷咗我哋提早去經歷咗一個叫安全問題啦，係啦，咁所以我哋就住喺指數入邊咧，其實我哋2.0版本亦都有申請 30X 嘅嚇，咁依家都會分享少少。咁最後就係公益啦，係啦，咁香港其實有個特點我好認同頭先處長講嘅，其實喺我哋去同內地嘅產業溝通，因為我哋而家用緊內地嘅無人機技術，然後就經香港做出海，暫時我哋全球應該有26個國家做緊表演啦，除咗香港之外。咁而我哋睇到其中一個內地嘅產業，嗱，大家要了解就係產業絕對喺內地係領先㗎啦。咁而佢本身點解經香港，然後要做出海咧？咁做出海我唔使多講，一定係啦。咁香港其實有一個幾好嘅優勢咧，就係第一就係我哋個融資嘅能力啦，另外就係我哋個標準能力啦，係啦。咁應該喺做標準嗰陣時，我都會提少少嘅。其實喺內地嘅產業鏈咧，其實佢哋去經過我哋香港入邊去做一個標準，去做一個即係認證啦，同埋一個金融嘅體系出海咧，其實佢哋而家係非常之熱切咁去參與緊嘅。咁另外就係我哋個法制啦，因為我哋係一國兩制啦，亦都係我哋成為咗一個喺內地入邊去直接出口，本身經香港一個我哋有一個絕對優勢，就係我哋嘅法制問題、法制原因。好啦，我哋喺個白皮書做少少分析啦，希望各位專家指教啦。其實我哋有睇翻就係喺香港入邊，我哋作為一個內地出海嘅一個超級聯絡人，或者係一個超級增值人都好。其實我哋都會對標翻比較相似嘅一啲城市啦，或者國家啦。譬如我哋簡單分析就係我哋對比新加坡或者杜拜咧，其實我哋係處於一個中間位置嘅。新加坡相對保守，而杜拜非常之 aggressive。你會見到佢 launch 咗一個叫做杜拜經濟嘅議程嘅 D33，非常地 aggressive 去做。而我哋正正就係處於一個中間位啦，而我哋以香港為例對比佢哋咧，其實我哋相對咧，我哋係一個全球最密集城市，亦都理論上係最難發展低空經濟地方。但係正正係因為呢個原因咧，我哋做出嚟個標準咧，其實喺城市級別入邊咧，全球都會認可同埋我哋背靠內地，所以我哋只需要喺內地入邊做一個叫生產研發，然後香港做標準咧，其實我哋係絕對有一個好大嘅一個超級聯絡角色，我哋係絕對可以做到。我哋會形容香港係會成為一個國際低空經濟公信力嘅一個叫國際安全護照咯。呢個係我哋分析嘅睇法啦。其他嗰啲一國兩制嗰啲我唔特別去睇啦。呢個係我哋喺9月11號正式啟動嘅指數啦。暫時我哋做咗大約1年，我哋累積做大約200場度啦。我哋擺咗50場嘅數據喺入邊啦。而每一場入邊咧，其實細節我可能喺之後喺video 入邊會再分享嘅。其實我哋睇嘅角度咧係 RTK 同埋一個叫做 Swarm 嘅技術。簡單嚟講，我哋最受影響就係頭先提過電離層、太陽風暴影響我哋嘅，因為衛星干擾、信號干擾。另外就係風啦、雨啦，呢啲會影響我哋啦。另外地理位置啦。但係我哋無人機表演咧，通常我哋揀位置，譬如政府指定咗咧，其實已經一早係做咗評估啦。所以相對後面嗰啲冇咁影響。而另外我哋睇嘅角度就係機嘅一個 spec 啦。譬如以我哋就算做飛機，我哋做維港嘅飛機，定係做室內飛機，其實都唔同嘅。有幾種類別，有啲抗風強啲，有啲弱啲。所以我哋喺個 spec 入邊咧，亦都對標翻同一個叫做我哋 SOP 入邊去睇翻，譬如5級風嘅飛唔飛得，係啦。跟住最後就係規則啦，即係我啲人去做嗰陣時有冇自己攞牌啊，去公司有冇牌咁樣。而呢個指數其實放咩咧？第一就係我哋本身喺無人機表演入邊自己有個完整嘅 SOP 啦，我哋 SOP 希望去貢獻成為一個低空經濟 Swarm Technology 同埋 RTK 嘅 technology 嘅標準啦。而入邊咧，其實我背後係同保險公司合作嘅，喺今期3入邊，我哋都有同一間保險公司去聯合合作，因為我哋暫時見到個 pain point 咧就係喺過往我哋經歷無人機表演嗰陣時，我哋一定要買保險啦，第三方。但係喺佢哋去評估嗰陣時咧，啲保費都唔知點評估。跟住理賠嗰啲亦都係唔知點計咁樣，所以我哋喺中間嘅過程就係我哋通過一個叫做數據化啦，我哋將個指數變成咗0至100分，然後中間做一個紅綠燈概念，然後就去判斷。而家譬如5級風嘅，但係我飛機其實理論上我啱啱承受咗5級風嘅啫，咁可能就會跌咗落去黃色嘅指標。咁理論上咧，保險咧其實佢哋可以預先做 prescriptive model， 就會知道其實係會唔會係加保額啊、唔理賠啊。甚至喺個保費之前，我哋定嗰陣時就知道我哋有咁多場累積嘅數據之後，佢就會知道原來
100場表演我哋暫時係零意外發生，所以我哋就可以有令到成個保險嘅價錢減低，更多參與者加入。好啦，時間剩翻5分鐘，所以我就講快少少啦。咁呢個係我哋無人機表演入邊嘅內部數據啦，暫時仲經印證啦。其實係分析翻2018年到今年啦。其實你見2018年嗰陣時係觸礁咗嘅，因為嗰陣時係應該係美洲嘉年華啦，100部飛機40部飛機跌咗落海啦，嗰陣時係外國技術啦。咁之後經歷咗疫情啦，咁所以你見每一年都係做一場嘅。23年開始爆破啦，咁因為嗰陣時係推緊夜繽紛，咁我哋嗰陣時就係正喺嗰陣時開始做嘅，咁一年大約15場到，然後去到24、25、26，去到今年我哋預計有大約超過200場。未來我哋常態化表演之後，我哋會預計有超過大約係過千嘅場數咁去做嘅。喺入邊其實我哋過往都因為我哋係將無人機表演去同城市經濟一個無縫結合啦，咁所以過往我哋好重點分析就係帶俾香港咩收益先譬如我哋過夜經濟旅客過夜旅客有幾多，周邊嘅生意有幾多，咁呢啲有少數去分析。咁比較 signature 嘅 campaign 就係譬如全球第一個 fashion show 同一個Lamer 嘅一個叫做盛事活動咁樣。咁我直接跳到去 Autopia 啦。sorry 其實我哋見到個發展軌跡咧，其實無人機表演過往我哋係帶俾公眾娛樂或者係城市經濟啦，但係今年有一個比較大嘅變化咧，就係科技我哋睇翻咧，其實我哋行業發展咧就係科技除咗帶俾人類方便，亦都要帶俾一個社會溫暖講到尾我哋都係服務人類。咁所以喺今年我哋亦都係睇到有亞洲第一個嘅叫做 ESG 嘅低空經濟項目出咗現啦，就係佢簡單嚟講就係佢同一啲弱勢社群。無人機表演本身咧就係一個娛樂，但係我哋去同一啲叫做智障兒童、癌症病兒童，然後去同佢哋去溝通咁其實源於一個故事，就係嗰陣時我去探訪一個慈善機構，就係見到個癌症病小朋友，咁佢嗰陣時就畫咗長頸鹿同獅子咁跟住之後我就問佢好靚喎咁樣，咁但係佢講一句好觸動我咯，就係因為我係生病，我離開唔到醫院，從來都去唔到動物園，所以我畫咗當我去咗。咁跟住因為嗰陣時我哋就開始啟動咗呢個項目，咁剩翻少少時間我直接播片少少去 show 啦。其實呢個簡單嚟講咧，就係而家有大約200幾個學生、大學生參與啦。咁跟住我哋有大約60個家庭啦，叫做癌症病相關家庭，因為我哋唔係淨係睇個體，我睇埋成個家庭。咁然後佢哋係通過我哋嘅學生成為愛心大使，咁跟住就去同佢哋畫畫啦，然後將個願望擺上天空。咁但係科技價值係咩咧？咁第一就係喺入邊咧，你見小朋友畫嘅畫咧，其實係比較插畫，我哋變唔到無人機表演嘅。咁所以我哋就去研發咗一個暫時叫方法論嘅技術啦，係啦。咁入邊咧，我哋就做一個格仔圖，然後呢格仔圖咧就令到我哋減省咗大約70% 嘅一個叫做一個resources 嘅 workflow 嗰啲嘅時間啦，係啦。咁我可以直接擺落我哋嘅 3D design engine Maya 入邊去做，係啦。咁所以呢個其實中間我哋喺入邊咧，其實都去研發咗啲嘅新嘅科技，令到我哋小朋友畫嘅畫咧，我盡量將佢變得真實咁樣。好啦，咁細節可能後面去睇啦。咁我應該時間差唔多啦，所以就 round up 少少啦。呢個比較重要，分少少。其實喺 ESG 嘅角度，我哋有我哋未必淨係睇 E 嘅，因為 E 咧其實好多分析咧就係講，譬如以2000部無人機表演對比5萬發煙花，我哋大概減咗93.7同埋5.5噸。但係 E 咧其實呢個數係拆數嘅，坦白講，大家都係玩數字遊戲。我哋睇嘅價值咧，其實我哋同業界而家睇，譬如對比好多啲叫做要交 ESG report攞 Green Loan 嗰啲咧，佢哋睇係 E 加 S 加 G。因為你 S 咧即係令到個社會和諧、社會治癒 ，G 就係我哋譬如指數又好，我哋要攞牌好。你冇 S 同 G 喺背後去晾住咧，其實你前面個 E 咧其實都係拆數嘅。咁所以喺未來點解要關注 ESG 咧？因為如果大家有留意 AMOC 洋流崩潰啦，咁呢個今日唔特別多講啦。咁2050年理論上就會係一個好似明日之後咁嘅天氣。咁所以我哋而家見到 ESG 喺商業嘅角度入邊咧，會係一個比較大嘅預算會投放落去。咁所以呢個有機會喺我哋嘅新聞發佈會我再分享啦。咁最後純粹 round up 翻少少啦，係啦，咁OK，所以我哋會睇到香港係有個絕對優勢啦。其實我會個人 advice 係我哋睇翻啲已經商業落咗地嘅產業，譬如以無人機表演航拍又好，或者未來我哋美團都好，其實我哋會由翻佢去睇翻個成功法則，點解佢會 make 到 profit， 點解佢會做到 commercialize， 然之後喺入邊咧我哋再去分析。點樣去應用翻，然後成為一個香港標準。咁當然香港頭先都提過，就係有絕對嘅自己嘅角色同埋一個標準。只不過大家點樣好好應用嘅，係啦。咁我今日分享咁多先。咁希望而家 Q&A 同大家再分享多啲。Thank you。Dominic 各位專家
好開心啊！見到大家咁啊，多謝 Ashley 請我嚟幫手大家一個 sharing 嘅 session 啦。咁介紹我自己啦，咁我自己 from HKT 啦，就我主門係負責咗啲叫 mobile 嘅 solution 嘅。咁面對啲政企客戶啦，即係政府有啊，企業又有啦咁樣。OK。咁其實咧就講低空經濟啦，其實我過往呢年都做幾多都同幾多客戶啊去傾一啲低空經濟嘅項目，同埋有啲都真係可以同你落地啦。咁其實我見到香港做低空經濟絕對真係有一個優勢，因為其實本身國家政策啦、15嘅政策啊，或者係施政報告都有好支持呢一個低空經濟發展，呢個係好重要，因為有政府嘅政策支持咧，我哋先至可以行得到。咁而另外咧，其實低空經濟都唔係即係我直接講啦，唔係吹水嘅，實際有啲 case 真係好幫到客戶嘅。一陣間都可以講多少少啦。咁因為其實我覺得最主要係幫緊做一啲企業咧，可以喺嗰個productivity 啊 operation 真係 effective 好多，因為過往可能佢要揾啲工人做，佢而家可以揾個無人機去做，其實真係幫緊佢哋嘅 efficiency。咁同埋都幫緊啲 worker safety 啦。咁另外咧就亦都真係例如講緊而家仲講緊 eVTOL 啦，即係講緊啲載人嗰啲，咁嗰啲係更加幫助緊嗰啲城市嘅交通。咁呢啲都係好有經濟效益嘅。咁我諗講緊一啲 application 啦，呢度掂少少啦。咁其實咧就我哋見到咧，其實喺香港嘅市場上都有好多 application 係好值得做嘅。即係例如一啲做一啲巡邏啊、巡檢啊，呢啲係真係幫緊人手，因為有啲地方真係你揾人嚟巡係好嘥時間。咁尤其是我哋亦都發現咧，有啲企業，我哋嘅企業客戶咧，有啲廠房啊，好大嘅物流中心喺室內咧，其實一啲室內嘅無人機咧，其實都好幫到手。咁甚或乎咧，陣間我哋後邊都有個產品咧，就係一啲 drones detection。當你越嚟越多無人機喺度飛咧，其實你都 detect 下啲有冇啲無人機飛入某啲 sensitive 嘅地方。咁有啲客原來都好需要。即係其實我見到咧嘅企業嚟講咧，喺呢個低空經濟其實已經望到好多 application。當然仲有 drones delivery 啦。原來有好多企業咧，佢哋本身都有好多唔同廠房。有時佢有啲spare parts 啊，有啲部件咧，佢都可能希望用無人機，因為可能佢自己本身佢要傳送嘅時候都好嘥時間，可能有啲要坐船啊咁樣，或有啲要坐好長嘅車程啊。咁無人機可能可以幫你 shorten 到成個 path 咯。所以其實應用係真係無限嘅，我哋見到就。咁啊，頭先講到 eVTOL 啦，咁 eVTOL 亦都開始有啲即係國際有唔同嘅試飛開始嘗試緊啦。咁國內都有第一條嘅載人嘅無人機係有啲觀光線可以行緊。所以其實除咗一架無人機，仲有啲載人嘅無人機都係發生緊。好啦，咁我哋講緊個空域咧，當然大家做呢行大家都好知，即係個空域我哋都係分開唔同浸啦。咁其實咧就而家講緊咧最通常都可能100米啦，可能100零米咁嗰種啦。咁如當然你要載人嗰啲或者係可能或者遠距離啲，你要再高少少。咁再高少少嘅 challenge 會再高啲，陣間我都會再講下。因為我咧就搞多啲 communication，我會集中多少講 communication 啦。咁我哋講到去無人機啦，咁其實大家定好似頭先處長咁講啦，即係嗰個最重要咧，其實係嗰個安全。咁其實考慮個安全裏邊咧，其實有好多嘢要去考慮。咁頭先亦都阿 Samuel 亦都講咗啦，即係飛行指數會唔會俾干擾啊？會唔會即係例如而家沙每次都會問個 flight path 係點樣設計啊？頭先我都提到一啲微氣象嗰啲，其實有好多層面要考慮。就算呢份本身架機，例如講緊將來嘅 eVTOL 嗰架機嘅設計，頭先講到認證啦，呢啲都好多都係好重要，即係話一不可㗎。簡單啲講句，咁而 particularly 咧，我自己見到咧，我做無線通訊啦，咁嗰個通訊咧係好重要嘅，因為個通訊咧係基本上係幫你成件事咧係點樣將你啲嘢黐埋一齊。嗱，咁大家可以面對，可以睇一睇咧。其實通訊喺成個低空經濟或者我哋所謂嘅 UAM 啦，即係呢個空中交通究竟扮演個咩角色咧？第一最重要就係，因為你架機飛咗上去，你點樣同個地面去溝通？其實有好多 telemetrics 啊、control 啊，其實你都係通過呢個無線網絡去傳送。咁如果你當中你有個時間你係通訊唔到咧？貨物你都還好，你都仲可能咁跌落去。咁但係如果你載人咧，根本就係非常之危險。咁所以嗰個通訊嗰個網絡係咪存在係好重要。咁個存在都仲有好多唔同嘅要求添啊。咁另外咧就係頭先我講到好多 sensor 啊，例如你需要有睇下啲天氣啊，睇下有冇附近有冇飛機啊咁。其實你有好多唔同嘅成個 system 上有好多唔同嘅互通。咁呢啲嘅互通咧，其實亦都好需要個無線網絡幫佢聯繫埋一齊。咁同埋咧例如呢份係，例如有啲 incident 有啲 emergency 發生咧，點樣同一啲 emergency service 去整合咧？咁呢啲都係牽涉到嗰個通訊網絡嗰個聯繫嗰個穩定性嘅重要。咁喺一啲
一啲即係國際唔同嘅標準啦，即係佢都定咗一啲話，我其實如果你要做一啲所謂 control signal 啊，或者你要做一啲無人機同無人機之間啊，或者無人機同地面之間一啲位置嘅通訊咧，其實都可以有啲標準，或者其實應該要達到咩目標咧？咁其實好多時咧會見到咧，當然例如呢個唔同嘅範疇啦，例如 C2 即係 command and control， 通常係比較重要啲，因為咧你真係連接緊嗰個控制。如果 in case 係有意外嘅時候，你係咪真係可以 remotely 去 take over 個 control 咧？咁嗰個 latency 要求係高嘅，即係其實我見到例如你做呢啲control 咧。最緊要可能唔係個頻寬，當然係嗰個 availability， 即係個係咪 always 存在喺度咧，同埋佢究竟個 latency 係咪足夠短咧？咁當然啦，如果你真係話你 remotely 又要做去到 control， 可能頭先睇到呢度啦，有啲視頻有啲 video， 你就需要你個 uplink 咧係要有足夠嘅頻寬啊，講緊可能幾 Mbps 啊，起碼都要有一個 guarantee 俾你先可以做到一個 remote control。同時亦都係啦，個 availability 亦都需要高。咁亦都，如果你去到載人啲，可能你個話音你都要傳送。咁所以咧，你見到整體嚟講咧，佢個要求咧係最緊要係要有。你如果冇咗咧，就有個困難啦。咁同埋有冇個 resilient 啦。咁喺我哋無線網絡裏邊咧，其實大家都係一定係冇 mobile user 啦，係咪？即係而家呢個年代。咁我哋通常我哋做網絡咧，我哋啲天線咧都係向住地面嘅。因為大家都喺地面度生活啊嘛，所以我哋一定係照顧我哋大部分客戶，或者成日去啲商場啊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哋一向做開嘅嘢。咁我哋地面覆蓋一定係好，尤其是城市。但係當你架無人機飛上天空嘅時候就唔同啦喎，因為咧你無人機係飛上嚟可能100零米咁樣，即係通常而家係咁樣啦。咁咧個信號係收唔收到咧？即係大家可能都唔知，因為大家即係要飛到上去先知啦。實際上咧，我哋一路同啲客去做一啲測試啊，一啲 case。100零米你都可能會收到少少信號嘅，因為咧嗰條天線咧都會有啲叫做 side loop 咧，有啲信號漏咗上高。咁所以咧100米左右咧，我都有信心嘅。當然都係市區啦，或者係偏接近市區啦。咁但係當你越飛越高喎，咁你就會點樣咧？咁或者有啲比較郊區啲咁點算咧？咁有陣時啲天線就未必 cover 到，咁可能就要用第二種方法，我要 optimize 下啲天線喎。例如話將條天線擰高少少啦，咁等佢漏多啲上去天空啊嘛。又或者我用啲闊啲嘅 bandwidth 嘅 vertical beam 嘅 antenna， 令到佢收多闊少少，咁啊可以令到個覆蓋做到咯。咁呢啲都係用現有嘅網絡一啲基站去做啦。好啦，如果你去到一啲直頭乜，即係去到天空，即係 determine， 因為例如我哋啲 case 幫我啲客做咧，佢哋上去睇過真係冇信號嘅，因為可能比較偏遠。咁我哋就加天線啦。咁加天線當然呢個就投資會高啲，等於起一條公路咁樣，可能嗰度完全冇公路嘅，我唔可以連條 side road 都冇，咁我就要再投資多啲啦。咁呢啲都係我哋而家今天可以用嚟應付嘅唔同方法。不過實際上咧，如果你話去到一啲要求再高啲，例如載人嗰啲，咁就或者再偏遠啲，其實個 challenge 會更加高嘅。因為點解？例如你高過120米到300米或者 even 去600米嘅時候，其實嗰度咧我都相信個息路係真係一定會有個覆蓋一定係差嘅。因為咧你平時我啲天線都根本唔係接近provide緊個咁高嘅空域㗎嘛。咁去到嗰個咁高嘅地方點算咧？又或者我有啲 case 係咁樣嘅，就係佢可能飛離開個岸邊去到海上高幾公里以外。咁亦都未必做到，因為咧我哋嗰啲站係擺喺地面嘅嘛。咁我其實每一個海上高有個站，所以喺上高咧亦都未必可以用個無線網絡去做到。咁甚或乎去到例如話去到一啲要即係頭先講啦，個 availability 好重要嘅嘛。其中一樣嘢就係你如果一個網絡冇咗，咁有冇第二個網絡去補給咧？即係個 redundancy 咧。因為如果你真係載人，人命關天啦，係咪？咁所以呢啲都好重要。就算因為貨物都會係啦。咁所以個 level redundancy 都好重要。咁呢啲咧就構成咗，其實我哋仲可能需要再多啲嘅手段去處理呢件事。咁今日都講多少少啦。咁其實其中一個技術咧，頭先都同唔同嘅嘉賓都有傾過。其實其中一樣嘢就係可能要需要有其他手段啦。咁因為例如好似一啲跨城市或者跨一個好遠嘅海域，咁你點樣做咧？就算我喺個岸邊有條天線，直接射過去對面，可能中間咧都仲係有啲距離，中間係有啲空隙嘅。咁我哋可能就需要低軌衛星啦。因為低軌衛星咧就係從上而下嘅，咁佢咧就可以幫到一啲咁樣嘅，例如呢啲大型啲無人機，但係細嗰啲可能未必得喎，因為咧嗰個設備都相對係大少少，咁可能載人呢種係比較適合少少咯。咁如果有到低軌衛星咧，就係幫到手啦。咁低軌衛星大家唔知大家有冇接觸啦。咁其實而家大家可能講低軌衛星咧，都係Elon Musk 嗰個 Starlink 啦。咁佢就覆蓋到全世界都係啦。咁但係實際上喺香港咧就用唔到嘅。
咁低軌衛星有咩好處咧？就係、因為佢真係跟佢同個地面好接近啊，即係嗱而家啲同啲地面同步啲咧就離開好遠噶嘛。咁啊低軌好近，近有咩好處咧？就係色路強，所以咧嗰個天線可以細粒啲，咁啊可以裝到上下機度，同埋咧佢仲可以信號強咧，個 throughput可以高啲，咁令到咧成個 communication 可以latency 都短好多啦。咁同埋，但係當然啦，佢做呢個嘅唔好處就係佢咧就要成個地球都要不斷有好多衛星咧去繞住佢，咁佢先可以覆蓋到全港24小時。咁啊好處就有好多啦，速度快咗啊、強咗啊咁樣樣。咁咧就即係好似類似咁樣啦，即係例如嗰啲無人機又可以通過衛星就連翻去可能一啲地面嘅基站咧，就再傳去 control centre，咁就可以做到成個覆蓋咯。咁其實都除咗幫低軌衛星，除咗幫無人機之外，仲幫到我哋啲 IoT 啊、video surveillance 好多。即係其實呢個真係我都好期待呢個發生啊。咁其實實際上咧就仲要等嘅大家。咁咧其實發展係咩情況咧？嚟沙丁就已經用緊，但係香港用唔到。咁但係我哋自己國家咧就有好多衛星公司咧就做緊嘅。咁樣嚟緊咧就例如咩中國星網啊、恒信衛星，即係呢個就係千帆衛星啦。其實佢哋都快將會 ready 嘅。咁佢哋咧就，但係佢哋做呢樣即係好似我哋鋪網咁，佢需要咧好多衛星繞住個地球，要射好多衛星上去。例如你見陣間可能都可以講多少少。咁呢個咧就大家唔知有冇睇呢啲新聞嘅？就低軌衛星咧就係而家國家咧啱呢排射得好密嘅。咁啊4月7號咧呢個係4月7號嘅，啱5月射一次啦。咁以前嘅射低軌衛星咧係都要逐隻射，近來咧就國家又進步咗啦。叫例如一箭18星，即係射一個火箭上去就18粒星，好似啲 pizza box 咁射出去，跟住咧就全部就可以上軌道。咁呢件事好幫到，因為佢可以射快啲。咁點解咧？因為頭先講啦，你要成個香港圍住晒咧，要有咧係需要好多粒衛星。咁個 timeline 類似係咁樣嘅。今天咧就應該144粒啦，啱射完5月嗰次。咁啊年底咧，例如頭先講其中一間呢間千帆啦，佢年底應該去到324粒嘅。咁咧已經可以達到咧全球覆蓋。咁到期時咧，就可以做一啲咁樣嘅 application 啦。咁到時可能啲載人無人機咧就可以考慮用呢種技術啦。咁去到咧就再去到出年年初啦，就600幾粒，咁就可以有個更加好嘅 redundancy 啦。咁啊目標係去到萬幾粒啦。咁我相信其實去到600幾粒，去到或者1000幾粒，就相對係一個比較已經好 OK 嘅情況嚟。咁點解成日講低軌衛星？因為頭先我話幫到我哋嗰個低空經濟啦，再無人機啦。其實低軌衛星同我哋嘅6G 都好有關係，因為其實6G 咧係 integrate 咗我哋嘅地面網絡啦，再 integrate 埋我哋空中嘅呢個低軌衛星，成為一張網嘅。咁變咗係一個聯繫，一個整合嚟嘅。咁我哋就變咗到期時可能嗰個 communication 你可以跨越呢兩個網咧都可以用到，咁啊幫助嗰個 communication 嘅 seamless 嘅。咁當然佢仲有其他好處啦，即係6G 咁啊頭先有一個咧都值得講就係我哋頭先講話用好多 sensor 去感知個空域咁樣樣嘛，用好多 sensor。咁其中一樣嘢咧喺6G 裏邊咧就係所謂 level sensing 即係頭先講通感一體啦，一陣間可以講啊，即係除咗速度快咗，仲有啲唔同嘅功能啦。咁通感一體咧其實就我哋而家嚟緊呢個3都會希望去試嘅。因為通感一體本來係一個6G 技術嚟嘅，但係因為對於呢個低空經濟係有幫助，所以我哋都件事就慢慢推前咗，希望喺5.5G 即係5GA 裏邊會做啦。其實個原理咧就好似隔離嗰個啦。我哋今天咧我哋有啲天線咧就俾大家 communicate 啦，好似個通訊咁啦。但係實際上咧，因為佢射緊啲呢一啲 electromagnetic wave 出嚟，咁啊會反射咁。其實根本佢都係個 radar 嚟嘅。只要你借咗呢個技術咧轉變一下咧，其實佢就變咗好似雷達咁。例如你天空有個無人機飛過啊，有隻雀仔飛過啊，佢都會 sense 到嘅。咁佢變咗咧咪好似個雷達，咪可以幫助一個空域嘅一個監控咯。咁佢嘅同埋當然另一個好處就因為我哋本身已經有好多我哋嘅網絡，有我哋嘅基站，咁我哋可以做一啲改建咧，就會做到呢個效果啦。不過呢個做法咧，當然都有好多嘢要去做嘅，因為要到其實我哋再測試究竟佢 detect 到幾大啊，detect 到幾遠啊，咁呢都希望喺3度我哋可以喺香港呢個地方度印證啦。咁呢個係6G 其中一個功能啦。咁好啦，咁其實我希望今日帶咗啲咩信息俾大家咧？當然第一就係我覺得就即係其實我哋喺嗰個低軌衛星啊，同埋低空經濟啊，或者係呢個低軌衛星，其實好幫到 enterprise 嘅。咁而 mobile communication 其實應該就係都係好幫到成件事，點樣將呢啲唔同嘅 component 黐埋一齊，而幫助一個 safe 嘅一個operation 啦，一個 safe 嘅一個飛行啦。咁而另外就我諗都好 looking forward 就係我哋嚟緊嘅5GA 啊、6G 啊，同埋低軌衛星點樣可以協同
可以成為成個低空經濟啊一個推動嘅一個 enabler 啦。係，多謝大家。係，事不宜遲，我哋再次以掌聲歡迎 Dominic、Kenny、Samuel、Ricky 以及我哋嘅專題主持人應科院技術解決方案及業務發展部首席總監沈文龍博士。我將時間交俾你啦 ，Ivan。好，大家下午好。咁啊，今日好開心啊，有機會咧同大家咧一齊去睇下即係呢個香港嘅低空經濟嘅發展啊嚇。咁啊，其實要令到呢個低空經濟發展咧，其實我哋需要有政策嘅引導啦，有網絡嘅鋪路啦，有技術嘅加持，同埋咧最緊要係咩？即係有個我哋頭先即係都傾過，有個 revenue 嘅 stream， 即係有一個可行嘅一個商業模式啊。咁所以其實我哋今日咁多位嘉賓咧，就正係即係喺各個範疇咧都可以即係可以同我哋多分享嘅啊。咁啊，所以我哋即係希望咧今日嘅討論咧就唔係淨係話低空經濟有幾大嘅潛力，而係更加重要咧，即係希望透過我哋一陣間嘅分享啦，我哋可以知道香港咧點樣可以由試點走去一個所謂嘅常態化，同埋咧由概念可以走到去一個規模，建立一個咧可持續、可複製同埋具呢個國際競爭力嘅一個低空經濟嘅模式。好啦，事不宜遲啦，因為頭先我都聽到或者頭先大家都留意到，除咗我哋講低空經濟，我哋各位講員講之外咧，就不斷喺度強調咧，因為時間有限，咁啊所以咧就唔可以多分享。咁啊而家咧我就可以同大家咧，等我哋各位嘅講員咧可以同大家分享多啲。好啦，開始嘅時候咧，我想邀請阿 Dominic 咧，阿處長同我哋分享一下。其實咧喺過去1年幾咧，我哋都好積極咧去推動呢個沙盒嗰個測試咁模式嘅。咁啊，其實喺裡面咧，我哋即係積累咗啲咩關鍵嘅一啲經驗同埋個成果係咩咧？多謝沈博士。我哋過去嗰1年咧係用低空經濟監管沙盒啦，我覺得係第一咧係一個例子咧，就係其實內地推低空經濟啦，好多地方政府係出咗好多補貼。我哋當時我哋第一期推出咧，我都同所有企業講啦，香港冇補貼，我哋行市場經濟。但係依然咧係非常之踴躍，就係好多係無論係內地喺參與低空經濟，差唔多我認識嘅所有嘅領先嘅央企又好、民企又好啦，好積極支持。咁而呢個咧亦都係睇到咧，我哋如果總結嘅經驗咧，就係反映到咧香港要推呢一類嘅新質生產力，佢哋希望香港做一個場景，再出海咧，呢個係有一定嘅好好嘅吸引力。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咧就係我哋用咗一個咧叫做係跨界別嘅協作，就係叫政商產學研金，或者加埋係頭先講係社會文化藝術啦。呢個跨界別嘅協作咧，其實我都係對呢個推動我哋嘅創科咧，我覺得係夠好嘅經驗。呢個咧係叫做係即係叫做眾人嘅力量啦。亦都以前我哋創科就係好多時係話俾個補貼或者俾啲資金其實創科永遠係唔係淨係資金嘅。我哋點樣可以俾到個場景或者俾到我哋嘅大學生又好，創科人員有一個好嘅機會咧，係同一啲海外又好、內地又好領先嘅企業同埋科研人員咧一齊推嘅工作。咁我覺得呢個經驗咧先係最寶貴。咁所以咧，我覺得而家呢個係跨界別模式啦，同埋頭先我提過啦，就係話一個一站式一個跨部門透過沙盒去推動創科，呢個經驗咧好寶貴。我知道咧，其實香港我哋唔係第一個監管沙盒，其實金管局係比我哋更加早。咁而其實呢個亦都喺亞太區咧係有其他例子嘅。我哋早一排咧就同馬來西亞佢哋總理辦公室下邊咧，有個創科部門啦，佢哋而家嘅監管沙盒咧涉及嘅係有30幾個唔同範疇，包括晒我哋所有嘅新嘅生產力。我哋早一排同呢個哈薩克斯坦交流啦，我哋知道佢雖然一個中等發展水平嘅國家啦，佢哋係有一個部長咧係專門推人工智能應用。咁所以咧，我哋睇到咧，其實係點樣係用一個係政府帶領推動。涉及咧一個跨部門嘅推進，令到咧我哋唔係淨係有一個安全監管，我係有推動創科同埋市場發展呢一個雙職能嘅一個政府模式咧，係我覺得呢個經驗係好可貴，亦都可以係將來喺其他嘅範疇咧去參考。
好唔該晒處長。咁啊，其實即係我哋有三合個依個模式咧，其實好必要咧，好需要即係我哋政策支持啦。咁啊，同埋當然我哋亦都需要咧網絡嗰個扶持嘅。咁啊，所以咧我哋即係喺嗰個網絡個基礎設施個鋪設裏面咧，就其實我哋好似就我哋修橋補路嘅一個模式啊。但係其實我哋而家頭先好似我哋阿 Vicky 都有提到啦，喺一啲偏遠嘅地區啊，或者跨海嘅一啲極端嘅場景啊，其實即係作為一個電信商，其實喺面對呢啲咁嘅 challenge 嘅時候、困難嘅時候或者挑戰嘅時候，其實而家嗰個考慮或者點樣去 overcome 呢啲問題？其實第一件事就當然就正正今年即係由上年到而家，我都面對好多啦。即係第一件事，梗係要同個客戶了解下佢哋嘅需求。因為咧，其實我諗早去一齊 plan 係好重要，因為有啲地方真係幾難去搞嘅。咁啊如果盡量可以咧，我哋都希望用現有嘅站啦，又或者如果有啲適合嘅 location， 即係例如啱之前有個 case 係喺啲近岸海邊啊，咁佢哋都係需要去到中間有啲魚排啊咁嗰類嗰啲啦。咁佢哋可能喺附近，我都仲可以 identify 到 building。可以上高放一啲基站，咁都仲可以做到。咁但係頭先講到啦，即係有啲地方真係做唔到噶嘛，即係因為完全嗰邊係冇電、冇啲光纖去到嗱。咁我哋啲光纖都去到好多地方，但係連光纖都唔到，電又唔到，咁點算咧？咁而家好在都仲有個技術就係嚟緊有呢個低軌衛星咯。如果真係有低軌衛星嘅時候，咁佢個最尾個步咧，我哋都係借助低軌衛星嗰個光嗰個落嚟嗰個單拎咧，就係幫我哋做埋嗰個光纖嗰個 replace 度，咁咪變咗。我冇光纖到，我都仲有低軌衛星。好啦，不過仲要解決電，咁電當然就ASTRI 都有好多唔同技術啦。咁到其實可能都未必係呢啲都係一個可以一齊合作去睇嘅地方，因為有咗電有咗backhaul，咁我哋就可以有機會起到站啦。咁啊到其時就可以幫助到呢啲低軌衛星啊、低空經濟啊呢啲 last mile 點樣去 overcome 埋呢條 path 嘅嗰個覆蓋咯。好，唔該晒 Vicky。咁啊頭先提到咧，即係技術嘅即係一啲扶持或者增值咧，其實好需要啊喺香港特別嚇。咁啊，我哋作為即係應科院啦，其實呢一方面咧都可以支援到即係業界嘅唔同嘅方面嘅需求嘅。特別即係頭先我哋阿 Ken 你都有同我哋分享到一啲所謂嘅微氣象啊 microclimate 裏面咧，咁其實即係喺呢一方面，即係點樣可以幫助我哋即係無人機嘅發展跟住落嚟，其實好多時講到係安全嚇。咁啊，所以同埋 AI， 我哋講到而家即係乜嘢都會用到 AI 啦嚇。咁啊，究竟喺一方面可唔可以幫到我哋咧？到即係後邊我哋頭先都提到咧沙盒啦嚇。咁啊，點樣可以幫助我哋去做嗰個成本嘅預算咧？喺呢幾方面我哋有啲咩經驗可以同大家分享？係。咁其實呢個 topic 咧就真係有啲大嘅。咁微氣象咧其實佢背後其實牽涉咗幾樣嘢啦。其中一個咧，其實我哋所講嘅 physical AI， 其實你做 simulation 嘅話咧，好多依家嘅 AI， 大家可能有陣時以前嘅 AI 你就話佢會無中生有嘛，成日有陣時會自己亂噏嘢啦。咁 physical enable 嘅話咧，其實咧佢就係 apply to 咧個 rule base 嘅。咁佢會咧基於咧你個物理世界嘅真實嘅一個，即係佢唔係自己咧憑空估出嚟嘅。咁所以由我哋喺 robotics， 因為我哋講 safety 安全行先啊嘛。咁所以我哋喺嗰個，譬如我哋喺地面嘅 robotic system， 我哋其實都係 apply rule base AI 入嚟做輔助嚇。咁所以咧，我哋其實有一個叫做 digital twins， 依家咧就話 digital physical twins。咁佢個部分入邊咧，其實咧就基於一啲我哋所謂嘅 rule base、model base 嘅一啲 design， 跟住喺上邊咧去用 AI 去 enable 佢。咁喺微氣象上面咧，我哋嘅 logic 都係類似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喺你其實依家正正喺後邊播緊，其實就係嗰個airflow 嘅 simulation。咁佢本身有你空氣嘅個 flow 啦，亦都有自己機嘅 flow。咁你可以咧喺個物理世界入邊咧，同埋個虛擬嘅世界，大家可以咧做一個 simulation。呢一集咧其實就 AI 部分。咁我頭先講過咧，其實佢個 topic 比較大咧，其實就你見到咧，我哋喺 sandbox 入邊咧，我哋咧 seeking for 一啲我哋嘅合作伙伴咧，其實我哋會咧有一啲喺地面嘅，喺嗰個可能譬如最適合嘅就係你喺飛行嘅附近，就係個 vertiport， 即係你起飛嘅個起機坪嗰度。咁喺嗰個位置咧，其實我哋所睇嘅咧，其實就係你升降嗰個送，你個 vertical 送嗰個位置咧，其實咧對於咧呢啲叫停船呢啲翼嘅呢種方法咧，其實
佢喺嗰個升降嘅時候咧，嗰個動力系統咧嗰個所產生嘅風險咧，相對會大啲。我哋會 start from 呢個 area。咁大家就會咧諗就係其實如果我淨係得呢個 vertical zone，咁我一飛遠咗咁點咧？咁所以其實第二個 step 就係當咧我哋有好好嘅 model 係present 咗出嚟之後，咁如果大家有留意咧，其實我喺之前嘅 slide 入邊都講過，其實你留意嘅喺業界都好 common 嘅，但係我哋叫 sim to real， 即係我哋做完咧一個initial 嘅 model 出嚟之後咧，我哋其實兩樣嘢會 optimize， 一個咧就係嗰個 modeling 喺個 real time 嘅嗰個 understanding 個 iteration 度，另一個部分咧其實就係我哋咧頭先一路都提嘅，我哋嘅傳感技術。其實你喺 on edge 端嘅話咧，因為佢牽涉到個算力啦，佢牽涉到你嘅sensing 嘅 capability 嘅能力啦。咁喺地面咧做完之後咧，其實咧我哋係會將佢小型化，同埋將佢咧效率提升。所以我哋有一個咧叫做咧感算一體，係啦。咁再下一步就結合咧 Astri 咧嗰個頭先都同阿處長介紹過。其實我哋喺 AI 嘅芯片方面，佢嘅底層嘅加速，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平台。咁你可以做到咧，你嘅感算咧一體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將你嘅算力同埋你嘅光學系統嘅嗰個效率咧，可以大幅提升。咁你小型化咗之後咧，你就可以將佢擺上去架機度。你要想象下，其實依家咧喺業界上面大家做嘅嗰個 fly 嘅個 path 嘅嗰個 safety 嘅個 model 嘅話，其實大家有講緊一個叫做 safety bubble， 即係你條 fly path 咧，其實你會因應翻你嗰個安全係數咧，你嗰個機同機之間。你就算喺同一個 direction 一條 fly path 度咧，其實佢嗰個 safety bubble 咧，即係嗰個大家咧嗰個 buffer 咧，其實佢係一個 dynamic 嘅。咁呢個咧，其實我哋喺地面咧，喺啲自動駕駛入邊咧，其實我哋已經係睇緊嘅。我哋而家喺地面，我哋叫做啲 dynamic zoning 即係你行緊嗰陣時嗰個貨卡，我自動系統行嘅時候，我過個迴旋處嘅話，我可能需要多啲 space。但係我如果行緊直路嘅時候咧，我就會窄啲。咁好容易理解，你喺個天氣喺個空中嘅話，都會有同樣嘅。咁佢自己嘅智能嘅部分入邊咧，佢都有賴於咧成個咧嗰個 AI 個模型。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分兩步走嘅。咁最後嗰個問題就係嗰個成本係幾多？咁其實我哋咧就好依然咧都係適合一啲喺沙盒入邊可以合作嘅合作伙伴啦。咁其實喺前期嘅話咧，其實我哋如果有一個合適嘅嗰個use case 嘅話，咁或者前面嗰個 cost 嘅部分咧都係可以傾嘅。咁嗰個應該係一個主要都係以落地，即係響應翻政府推動個 sandbox 咧，大家可以一齊參與嚟睇咯，係。好，所以即係都係即係大家即係喺發展呢個低空經濟啊、無人機方面咧，大家有啲咩技術上或者一啲實際上嘅即係問題都非常歡迎大家即係多揾我哋去溝通下。好啊，跟住嚟同阿 Samuel 傾下偈啊。因為咧，我聽講咧，即係有好多公司咧，其實做呢個低空經濟嘅呢盤生意咧，即係都好多時候都做到選手嘅。而你公司咧係其中一間咧冇選手嘅有錢賺嘅一間公司。咁啊，其實即係喺呢一方面咧，即係個營運模式啊，即係你覺得其實即係喺嚟緊咧，即係低空經濟呢一方面嗰個 business 嗰個。點樣個 model 應該點樣做先至可以好似你咁，即係有錢賺得到咧？呢個我唔敢講，因為我哋都一直打逆境波嘅。當然頭先都提過，其實香港我哋喺法制上咧，我哋的確可以講我哋全球最嚴啦，係啦。咁啊，所以我哋其實中間要經歷好多嘅挑戰，咁樣去先行到一步。我只可以講就係譬如頭先阿處長提到啦，就係我哋經常強調就係要產商學研，即係跨界別合作啦。其實以我哋為例子咧，我分享少少無人機嘅 train 啦，唔係我公司啊。咁我哋過往其實由第一年咧，我哋真係好依賴政府嘅嚇。咁但係你不停咁靠政府去舉手問佢攞錢，咁樣唔係辦法噶嘛。咁中間我哋就諗啦，其實以低空經濟我哋嘅睇法，其實我哋係以一個智慧城市啊，或者整個整體去睇嘅，即係我哋同其他產業點結合。咁呢個一直我哋思考問題。咁而正我哋幸運就係食正城市經濟啦。嗰陣時我哋做嗰陣時仲叫夜繽紛。咁我哋就開始去同城市經濟有好多嘅主辦單位，有好多嘅產業鏈，佢需要借住政府力去推香港。咁呢個就係時機啦。咁我哋其實有時講產商學研或者我哋無人機界別，我哋要合作，我哋唔係將自己變做主角。我哋嘅角色其實有時我呢一後面嘅，譬如我哋同 K-pop 又好，我哋同麥當勞咁樣全部合作，我即係呢一後面去 support 佢哋，通過一個創新技術。而呢個創新技術有時我哋唔係淨係講無人機嘅，我哋經常去講我哋點樣同無人機同城市沉浸式表演，同
大廈結構嘅 light show、LED 同船去結合。而當你令到大家都係原來無人機係其中一個令到 drive 到流量，呢個流量咧係講緊留下來嘅量即係留低消費嘅量。咁大家就會成功啦。咁所以呢個經歷就係我哋喺24、25年，我哋見到25年係爆破點啦。咁就係特別多嘅叫做你見到所有嘅一線行業品牌基本上都做過無人機表演㗎啦。其實有好多喺室內，譬如喺機場我哋做咗2場啦，跟住喺亞博館啦同埋會展咧係不停咁做。咁維港當然我哋都會做，但係就喺唔同嘅場合都不停咁做。咁呢個慢慢產業鏈會形成。但係我哋會睇到其實成個經濟嘅問題，的確係而家叫結構性轉型。咁你去再同佢講我大家見到流量又好，其實個問題係從骨子裏大家揾錢困難咗啊！咁當然過往頭先你提到，譬如我哋好多行家啦，或者我哋都係啦，會好靠政府資助啦。咁另外又係好靠政府分定啦。咁我自己睇到另一個商機咧，就係有一筆錢其實政府又好，企業又好，一定要使㗎啦，就係 ESG 因為面對緊成個氣候問題。咁當然呢個 ESG 我哋睇角度。我哋喺大學分析啦，有時內地或者歐美都行得快啲嘅，香港係會行嘅。原因就係其實上市公司又好乜都，其實冇 ESG 嘅 report，其實你都攞唔到太多嘅資金 support，係啦。咁所以呢個喺我哋睇嘅角度咧，就係究竟我哋無人機低空文旅可唔可以喺 ESG 入邊去做一個角色，而令到我哋唔係喺一個叫做紅海入邊去做咧咁樣。咁所以我哋就點解會推出咗一個叫做一個 Atopia 嘅一個亞洲第一個 ESG 項目。希望有時間喺未來，我會再分多少少啦，即係裏邊點樣計 ES 同 G， 然後點樣有一個叫 SRI report， 呢個未來我希望分享多啲。係啦 ，thank you。好，唔該晒 Simon。咁其實大家都聽到咧，其實香港嗰個角色咧喺好多範疇裏面咧，其實即係都幾獨特嘅即係頭先提到，即係我哋喺低空經濟裏面嗰個即係銜接，即係我哋國內啦點樣走出去咧？特別關於啲標準化啦咁所以我都有有啲問題想問翻處長嘅。咁就係話咧，即係我哋講到嗰個低空經濟個標準嘅，其實即係點樣可以即係賦能俾我哋本地同埋內地嘅企業咧，喺呢個新嘅領域咧，即係走出去開拓呢個國際嘅市場咧？係多謝石博士。我曾經同內地即係一啲做標準啦，或者一啲產業都喺度探討呢個問題，就係我哋而家喺無論係低空經濟啦，或者係我哋叫做係新一生產力啦，其實如果大家有機會咧去探訪佢哋一啲公司企業咧，其實你睇到咧係過去嗰10幾年咧，國家喺基礎科技投入嘅無論係人才培訓同埋資金咧，而家係一個叫做新嘅爆發期，我哋睇得到我哋都頭先唔同類型嘅科技產品，我哋睇到呢個。而呢個爆發期咧，我哋可以叫做某程度一個叫做係科技嘅領跑。當然如果用低空，我哋都唔可以話全個低空嘅領域都係領跑，部分我哋仲係追緊人哋，但係部分已經係做到領跑。下一個我哋希望香港參考可以參與咧，就係點樣由一個叫技術領跑去到一個叫標準嘅領跑。如果用我哋低空或者航空業咧，過去第一輪嘅航空業嘅發展，大家都知道啦，即係國際民航組織呢啲都係完全係西方嘅技術，因為佢哋當時係技術領跑啊。如果我哋今日有一啲係我哋喺低空經濟或者係新生產力，我哋做咗個標準領跑，我哋能否將個標準領跑咧轉化成為一個即係技術嘅領跑，轉變成為一個咧係標準嘅領跑咧？咁當然呢個工作咧係牽涉到好多層面啦。我而家接觸到嘅業界咧係包括係有一啲係幾間大學啦，係有一啲教授係推動緊一個叫做係 IEEE， 就係一個國際嘅電機同埋電子工程，佢裏邊咧好多呢啲標準啦。咁點樣將啲標準將來係香港同大灣區以至國家其他嘅區域首先係可能我哋係國家有一個首先嘅共識啦，同埋跟住係要同係全球各個其他有參與當經濟嘅唔同嘅區域一齊咧去結合呢個共識。咁我舉頭先個 IEEE 為例子啦，最終咧佢哋係需要有3/4嘅成員同意嘅。咁所以咧呢個所謂國際標準咧，亦都有一個過程咧係要爭取國際共識。而我覺得咧係香港因為喺所謂我哋內聯外通呢一個角色咧，我哋係有條件係透過各個學術嘅領袖啦，透過科研機構一齊去推動呢個工作。
而我將舉上兩個例子都係同國際標準有關。剛才提到一啲係叫做垂直起降飛行器啦。其實我哋大家知道佢載人啦，所以安全係最緊要。咁我哋亦都最近接觸到一個機構咧，佢係由聯合國同埋歐盟嗰方面咧，佢過去係推行汽車嘅安全測試標準。今年咧，佢亦都會推行一個叫自動駕駛汽車嘅安全測試標準。安全測試標準有咩咧？就係你冇可能每次都淨係得個安全標準，就係我使咗10萬小時有幾多意外咧？如果我做咗個安全測試標準咧，就係話，譬如汽車佢兩架都係150公里時速去對撞，個人咧係嗰條叫做我哋個大陣啦，唔會有事。可能你啲手腳有事。如果將來我哋做到同一個標準咧，係針對垂直起降飛行器，就係譬如兩隻叫做 eVTOL 喺空中對撞，或者佢失速，或者俾人干擾跌咗落嚟。如果我哋做到咧，所有我哋呢啲叫做風險嘅場景做咗分析，加上一啲實驗室嘅嘅工作啦，再加上一啲人工智能嘅算力嘅模型，我哋做到喺任何一啲風險環境，個人嘅性命係受到保障。呢個就係對我哋所謂將來我哋國家話啦，即係不安全不飛行，但係安全如果有咗個標準，呢個就對我哋推動將來呢個係商業環境好緊要。咁有第二個例子，第三個例子咧就係我哋都最近都知道有跨境啦，我哋都開始同緊香港保險業去睇將來跨境呢啲無論貨流人流點樣保證，將來個理賠點樣做，個案處理點樣做。我哋已經考慮到咧，就係話喺個系統裏邊咧，將來希望做到咧就係盡量去商業係友善啦，可能係大家係跨境，但係都可以喺一個平台度申請啦，同埋係咁。但係如果將來要理賠點咧，就係我哋已經同緊業界即係研究身份認證、公司身份認證、保單認證，跟住所有嘅資訊嗰個資訊保安同埋嗰個資訊data integrity 可以通過譬如咧係一個叫做區域鏈嘅一啲技術咧，係做到喺系統裏邊攞到啲資料。咁要咁樣諗咧，就係最後呢啲如果有個案咧，可能牽涉兩個司法管轄區，可能要去到一啲法庭舉證。如果我哋有一個好嘅系統攞到啲資訊咧，就係對將來一啲呢一類嘅個案處理咧個最大嘅幫助。咁所以我哋頭先提到咧，呢個階段我哋已經行到由一個應用場景去到系統設計。而我哋嘅系統設計咧，亦都希望係考慮到最終個商業閉環，而呢個先至係體現到個經濟啊嘛。經濟係要有價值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都係推動到呢一類嘅工作啦，同埋係緊密咁同業界，亦都希望咧，頭先一個就會牽涉到可能將來有啲標準咧，包括理賠嗰個所謂嗰個protocol 啦，要做到咩程序啦，希望可以推到係類似譬如係國際海事機構組織呢一類嘅標準啦，甚至乎係將來嗰個應急嘅應變係點做啦呢啲。咁所以咧，我哋而家係希望已經可以全方位係從個別嘅應用去到個別技術，去到國際標準，希望有個全盤嘅規劃，希望係最後都係靠業界嘅，最後都係靠大家同埋創科界努力，但係我哋希望做到個最好嘅環境。好，唔該，處長。頭先提到咧，即係我哋透過標準咧，可以即係將好多技術可以同外國對標。同時間咧，我哋又提到即係處長提到一點咧，就係嗰個風險嘅評估到嗰個點樣去個理賠嚇。咁我知道咧，阿 Samuel 喺呢一方面咧，都有啲嘢做緊嘅話，呢一度裡面有一個叫做 DTORI 嘅一個指數喺呢一方面，其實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其實點樣可以評估一個即係無人機一個項目或者一個程序工作嘅時候，點樣去評估咧？呢個指數？明白。全名我哋叫無人機起飛可靠指數啦。咁就係一個，我會形容呢個項目係冇得完結嘅項目嚟嘅，係啦。因為我哋會隨住由開頭我哋做頭先講過嘅初衷，就係因為我哋無人機表演遇到一啲不可抗力嘅 issue， 就係電離層。咁全香港突然間都認識咗 terms 咁樣。咁我哋反思翻，所以我哋就住同唔同嘅專家界別啦。咁呢個專家界別，我哋而家有一個委員會係9月11號成立咗嘅。咁包括有 HKT 啦，有中國聯通啦，有理工大學、浸會大學、大灣區大灣經濟聯盟，同埋呢個叫做信息安全學院咁樣嚇。咁陸陸續續大幕大啦，仲有
咁我哋大約有8個博士度啦。咁但係坦白講喺大家低空經濟業界嚟講咧，大家都係用緊，譬如之前我哋譬如智慧交通啊、智慧車啊，跟住嘅經驗，然後去 apply 落去，所以大家坦白講都係去試緊究竟咩模式。但係我哋算係慶幸就係我哋而家集中嘅範圍咧，其實我哋做 vertical 嘅，我哋先由 RTK 同埋一個 Swarm Technology 開始。因為 Swarm 咧，其實除咗我哋表演咧，其實應用好多場景喺內地咧，就係譬如你喺用 Swarm Technology 即係群飛啦，然後去做一個成個城市嘅一個叫做好似 Google Earth 咁樣，或者係軍用會大家了解多啲啦。其實我哋場景都幾多嘅，咁所以Swarm 係我哋靠 RTK 啦，所以我哋而家集中於兩領域，但係我哋都同業界其實尤其是係好多委員喺度啦，咁我哋都傾緊其實我哋譬如LiDAR 啦，或者係去到通感一體啦，點樣應用啦。咁但係因為我哋算係以一個好 SOP 一個好嚴謹嘅程序而啟動咗，咁所以我哋慶幸喺而家咧，我哋暫時算係一個零意外啦嚇。咁我哋都正式入咗沙盒嘅第一期啦咁樣。咁未來發展其實我哋會見到每做一個業務，我哋都要有一個商業模式啦嚇。咁所以我哋嘅商業模式反而就係我哋開頭見到個乒乓就係保險界好困難地去用系統化方法去計算，無論係計算定價定計算個理賠。咁所以當初我哋的確係由開頭我哋唔係 from nowhere 出嚟嘅，而係同緊業界去傾有呢個需求，然後先出嚟。咁嚟緊我哋希望呢個指數咧，其實暫時so call 叫做全球第一個啦嚇。咁所以過往其實我哋成班委員咧，其實都喺唔同嘅內地啦、海外啦去跑啦，咁然後去溝通翻即係點樣去對標啦。咁其中 IEEE 係我哋其中一個好緊密嘅一個溝通伙伴，亦都係我哋重點要對標嘅。咁未來我哋希望可以將呢個指數咧慢慢 extend 到唔同場景之後咧，就變成咗香港一個作為一個全球標準其中一個重要一個指標嚇。咁呢個係我哋嘅目標。好唔該晒先。咁所以咧，其實即係講到個指數啦，即係點樣可以即係令到我哋真係可以即係成件事咧比較 complete 啲嚇。咁所以咧又講到翻我哋即係電信商點樣可以喺呢一方面去支持啦。咁即係譬如頭先我哋提到啦嚇。即係喺低空經濟裏面咧，其實咧喺關於嗰個挑戰啊，其實係我哋要解決一啲連接上嘅硬件嘅一啲需求啊。但係其實咧一個生態營運模式個需求，即係對於你哋嚟講，一個電信商又點樣去面對呢啲問題啊？咁其實就首先啦，即係我哋雖然係電信商啦，其實我哋本身今天都轉型咗，我哋都係做緊啲 ICT 項目，即係真係做緊個 end-to-end total solution 嘅。咁其實咧，我 so far 即係呢過去嗰年啦，即係幫手推動好多客戶佢哋一啲低空經濟嘅 application 時候，其實我見到咧就係其實我哋係好需要好多合作伙伴嘅，因為咧其實喺成個 solution 裏邊咧係牽涉咗好多技術嘅，即係通訊係一門啦，但係仲有無人機啦、個機巢啦，咁同埋仲有可能後邊你飛得到，你仲要個 application， 例如有啲 case 佢哋係需要有啲 AI 後邊做啲影像分析啊。佢可能有啲咧就話原來佢想嗰個無人機要做某啲 action， 例如要拎起啲嘢啊，要搬啲嘢。咁其實每一範咧都有佢自己嗰個專業嘅。咁我覺得咧喺個技術層面，我哋或者一個方案上，我係需要好多合作伙伴一齊合作啦。咁阿樹一絕對係一個可以一齊合作嘅伙伴啦。咁同埋亦都我覺得個廣泛性就闊啲，因為其實喺國內咧呢個低空經濟嗰個研發都好快。咁其實仲可能加埋啲國內啲公司，我哋都引入咗好多唔同國內公司嚟到香港一齊去合作啦。咁令到我哋個 solution 成個咧係 end to end 咧係真係做到，同埋個 variety 係要多咯。因為客戶佢哋有時佢哋要求係獨特嘅，我哋見到就咁例如有個 case 佢講緊話，我想飛90 km 咁樣樣，咁唔係隻機都飛90 km 咁啊。咁你要飛得咁遠嘅，咁你首先第一先諗好個 solution，跟住再睇法規啊，仲有好多其他安全啊、保險啊啲。咁 even 有啲嗰個 case 咧就飛咁遠，最後原來有啲機係可以飛到40幾 km 嘅。咁跟住中間要攞落喎，所以我之前都有揾阿 Kenny 傾啊嘛，因為係咪有啲技術可以中間喺個船上高攞落嚟，跟住又再飛過啊咁樣，即係因為你都要中間有個地方俾佢停一停。咁呢啲咪喺成個 solution 上高係需要 partner 咯。咁所以我覺得成個生態係挺重要嘅。咁我諗喺香港有個好處就係，因為香港就靠近國內啦，咁好多技術可以幫手，亦都有好多科研機構啦。咁我覺得係要大家 work together 嘅，就應該缺一不可咯，係啦。好唔該晒 Vicky。其實我哋做創科咧，好多時候我哋要有個 passion 同埋有個 curiosity，咁去幫我哋嘅 partner 去解決一啲問題。
咁啊，所以最後個問題我就留翻俾 Candy 啦。咁啊就係話，喂，譬如我哋而家頭先我哋聽好多啦，即係好似我哋H Social 啊，以至到 Hong Kong T 啊，呢啲類型嘅公司，我哋即係一個即係我哋一個研發院啊，其實點樣可以支援佢哋咧？首先研發院咧其實係好落地嘅。點解 ASTRI 咧做微氣象咧？其實個 motivation 咧係 from 最初同 Samuel 嘅討論。其實我哋係知道咧，佢哋推動緊個safety index。咁我哋就睇翻 ASTRI 自己嗰個能力啦，同埋我哋自己喺過往其他嘅一啲包括一啲我哋所提到嘅具身智能，係啲安全相關嘅我哋嘅一啲能力。咁其實我哋舉個例子，譬如我哋喺 construction， 我哋有個 4S 啦，大家都知啦。咁我哋係有 Development Bureau 同埋 CIC 嘅一啲 support， 咁就幫業界就提升緊，就嘗試做一個 good practice。我哋唔會話佢一個 regulation 即係我哋會咧俾一個 reference， 等大家去 understand， 即係點為之一個可能有效嘅。咁呢樣嘢其實可能同頭先處長所提到嘅想推動咧嗰個 standard 其實係非常之有幫助嘅。咁其實我哋唔止喺 construction 啦，嘅一個類似嘅經驗咧，其實我哋同最多同房屋署，咁其實我哋同運輸署啦，係不論係個自動駕駛點樣可以銜接咧我哋國家嘅國標啦，同埋歐洲嘅標準之外咧，其實就算喺 traffic 上邊，大家都知道嘅 traffic 咧，以前喺香港咧其實用緊嘅咧都幾係歐式嘅，咁但係依家咧其實政府咧開始喺度咧做緊咧嗰個成個交通系統嘅一個動態嘅提升。其實就引入咗非常多嘅係我哋內地嘅一啲嘅企業，咁呢啲咧其實都係 ASTRI 咧，其實同喺推動成個產業標準上面嘅一啲嘅我哋所做嘅嘢啦。咁因為基於咧我哋呢啲咁嘅過往嘅經驗咧，咁所以咧我哋喺成個嗰個設計上邊咧，我哋係考慮到咧你喺唔同嘅層面，其實都可以咧。係merge 入嚟我哋嘅嗰個所謂嘅嗰個成個嘅我哋頭先所提到一個叫底層嘅一個rule base 嘅一個 simulation。其實嗰個咧係除咗喺一個細嘅一個 area 咧，其實佢係可以咧scale up 到去成個 city scale 嘅。咁你用 apply 同樣嘅 logic 嘅話咧，其實不論係 Hong Kong T 可能自己本身自身咧有自己嘅 CMT 有 FMS 嘅 platform， 又或者去到咧。你可能業界你自己係淨係得一架機，就好似咧我哋有啲嘅合作伙伴後邊咧，可能佢淨係得一隻咧 robotic stop。咁你點樣可以拍落去一個系統入邊，令到咧所有嘅大家可以咧一齊喺呢個空域或者喺呢個咧呢個 space 入邊，可以咧安全地咧大家唔會有 conflict 啦。咁呢個咧就基於咧我哋頭先所講嘅 AI enable 嘅一個所謂叫 MBSE model base 嘅一個 system engine 嘅成個solution design 咯。佢背後咧其實個 logic 就係當你要索賠嘅時候，其實你係可以 trace back 嘅，係啦。咁另外咧就係頭先所講嘅 AI， 其實 enable 咗啲咩咧？其實 design sim to real 嘅話咧，其實你就可以咧，除咗喺未 deploy 之前，你可以咧做咗 simulation 去 understand the potential 嘅 conflict。你將啲嘢 debug 咗先，但係另外一樣咧，其實當你嘅算力咧提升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可以做個 real time 嘅 iteration， 亦即係話我可以咧 fit 翻入嚟，將我喺現場入嚟嘅所做嘅一啲 progress 嘅嘢咧，我可以咧翻去咧 upgrade 我嘅 model。咁喺呢種情況下咧，其實將來咧你有個 AI 中台個 central 咧，你就可以咧可能慢慢自動化地去將佢咧去 enforce 佢嚇。咁呢個咧其實係用 rule base 嚟做嘅話咧，其實咧智能入邊咧對於一啲咧安全性嘅嘢咧，我哋始終用個 control， 即係唔可以令到佢出錯嘛，即係嗰樣嘢行先。呢個咧就係點解我哋話 rule base 行先 ，physical 嘅model 行先，而 AI 咧係 enable 去提升個 efficiency 同埋做個有效嘅 overall 嘅一個 management 嘅 recommendation 啦。呢個係我哋喺成個 design 上面，其實唔係淨係諗住同一個 single party work， 我哋希望咧就大家都可以咧出現嘅，係啦，係大概情況係。好唔該 Kenny。咁啊，所以咧就話其實喺單經濟裏面咧，就我哋有好多個 party 喺度做緊嘢啦嚇。咁啊，所以大家今日都見到唔同嘅 party 嘅一啲代表嚇，即係都即係同大家今日分享。咁啊，所以希望往後咧，大家即係如果喺單經濟裏面有啲咩問題啊，或者有啲嘢想同我哋想去了解多啲咧，其實唔使周圍揾嘅，過嚟 H 呢邊
咁啊同我哋傾，我哋就會幫大家咧去探討第一個問題，究竟係一啲政策問題啊，可以即係同處長嗰邊去溝通下，又或者係一啲技術嘅問題。好，今日嘅時間我先到呢度啊，再次多謝各位。唔該晒，Ivan。